好，咁繼續羅馬書。咁我哋嚟到第6講咧，就去到第5章嘅。咁大家有冇機會啊？呢排都溫下羅馬書㗎嘛？OK，講到第5章咧，最多人問嘅問題係咩啊？係好難嘅第5章，雖然得21節嘅啫，但係裏邊講嘅嘢咧，你頭一 part 過到，可能頭嗰幾節都唔掂噶啦。咁就係話到咧，自亞當犯罪之後咧，就個死亡就在我們中間啊嘛，作王啦嘛，係咪？咁保羅個理據咧就係話，因為大家都死啦，咁所以係大家都犯咗罪，係咪？咁即係話咧。我哋一路聽開嘅原罪咧，咁就從呢段嗰度出嚟嘅咯喎。咁即係咧，亞當犯罪之後咧，佢嘅罪咧，即係佢被判為有罪咧，嗰個有罪咧，而家我哋個個都承擔晒啦，係咪？大家都接受係咁講，係咪㗎？唔係㗎，信唔信有原罪㗎？唔敢話唔信係咪？但係我見好多嘅解經書咧，都喺呢方面好掙扎。咁當然比較新近嘅學術發展咧，就傾向唔再支持呢個奧古斯丁開始嘅原罪論啦。咁就算係支持，都會有唔同嘅進化嘅版本啦。咁但係好多學者都去致力去解保羅呢番嘅話，都發現係非常困難嘅。咁所以第5章羅馬書咧，其實就幾核心，而且係非常困難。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咧，呢章書咧其實就講嘅人物咧係唔多㗎。譬如佢開始會講亞伯拉罕啦，就係沿住第4章尾一路落嚟啦。跟住一轉咧，轉咗主耶穌咯喎。咁然後咧中間又提一提摩西喎，係咪？由亞當到摩西喎。然後後邊咧又繼續係講主耶穌嘅咯喎，又同亞當去對比喎。咁即係點解保羅又會講亞伯拉罕，又會講主耶穌，跟住主耶穌又會講翻亞當嘅咧？咁好多學者咧就喺呢個位咧去討論，咁到底乜嘢導致保羅有咁嘅思維嘅咧？即係佢個思路係因為佢諗緊啲乜嘢，背後係點解，所以佢會去咁樣，即係講下呢個，突然間轉第二個咧，即係段與段之間嘅關係咧，係大部分學者咧係好掙扎得好緊要嘅。咁然而呢章就係好重要，就係幫我哋明白晒我哋成個嘅救恩到底係咩意思嘅。嗱，咁溫翻少少先。咁開始嘅時候冇幾耐啦，咁即係而家係第6堂，應該第2堂開始啦。咁我哋已經係睇到保羅好可能咧係跟住摩西5經個脈絡。咁然後再加埋當時佢自己嘅經歷，就係啱啱喺猶太教度經歷過嘅事，然後再加埋喺羅馬嗰度教會裏邊嘅情況，咁即係幾樣嘢夾埋咧，佢就開始寫佢嘅羅馬書嘅。咁所以裏邊有好多嘅材料咧，你都可以追翻去喺翻創世記嗰度揾到嘅。嗱，特別重要嘅就係一開始佢提到嘅過犯、罪惡同埋罪孽啦，咁佢用咗3個嘅當時羅馬嘅例子啦。咁然而呢3個例子咧就係對翻晒喺創世記裏邊3個嘅角色，亞當、夏娃同埋嗰條蛇嘅。咁而呢三樣嘢咧繼續出現喎，所以喺中間咧亦都引用大衛嘅詩篇啦。而啱啱嗰段咧就係呢3個字咧又再出現嘅。嗱，咁亦都見到佢咧就會引述咗創世記頭嗰11章啦，有上主3個嘅審判啦。咁第一個審判就係按住各人嘅行為啦，咁就係亞當、夏娃同埋嗰條蛇啦。跟住咧就講到上主睇到人嘅心咯，咁所以將裏邊嘅秘密咧都會藉住主耶穌咧就會去表露出嚟，咁就係保羅喺呢度講嘅。跟住咧就係亦都講到咧就係神是真實的，其他人虛謊的。咁嗰度就去到差不多第11章啦，創世記啦，嗰度就係挪亞事件啦，咁唔係巴別塔事件啦，咁就係
建巴別塔嘅人呢，其實就係佢哋個行動呢，就係講緊上主係講大話嘅。就算有埋個彩虹做印記呢，神嘅説話都係唔信得過。咁所以你見保羅呢，就係好清晰地呢話俾大家聽呢，你點都唔可以喐呢個位㗎。上主永遠係真實㗎，你喐咗呢個位呢，你個人冇盼望㗎啦。然而呢，寧願所有人呢都係講大話都好，你都唔可以喐呢個位。咁你見到呢啲嘅訊息喺裏邊。跟住我哋亦都討論過，到底保羅經歷過啲乜嘢？咁你記得佢呢個人物呢，有冇代表性啦？佢喺當時嘅猶太教，佢係咩位置啊？係啊，明日之星係一個正係當時起緊冒起緊，係越嚟越厲害嘅一個。就讀緊書嘅時候，按佢自己嘅書信裏邊描述，佢已經話叻過晒佢啲同學仔㗎啦。咁然後出嚟嘅時候係大發熱心㗎，咁仲熱心過其他嘅同輩嘅。跟住咧就係迫害嗰啲跟隨耶穌嘅人啦。咁然而就喺大馬色路上咧，佢就盲咗眼。咁嗱，我哋就咁讀呢啲故事嘅時候咧，我哋就好開心，因為哇，主去親自去呼召一個人啊，幾好啊，係咪？即係我哋恨不得主啊，點解你淨係做喺一個身上咧？做喺所有人身上，我哋咪唔使咁辛苦傳福音咯，係咪？咁但係我哋好少去諗到咧，呢個經歷對保羅嚟講咧，原來係對佢非常大嘅打擊㗎。咁其實你擺喺佢個位置咧，就係你去到嗰一刻，佢應該當時係非常年輕，即係話佢 up to 嗰個 point，由佢父母擺喺佢生命裏面嘅期望，即係點會由大數就送咗佢去耶路撒冷跟一個出名嘅老師去學習五經，咁即係話由佢父母對佢嘅期望，由佢自己好努力、好長進，去一路追、一路學、一路爬上去，去到大馬色路上盲咗嘅嗰一刻，佢就開始領會到，原來之前一路所做嘅嘢全部都係錯㗎，白費㗎。喺嗰度爬到最高就算再俾多幾十年佢再爬，可能去到公會啦，可能去到做官，可能去到我哋所認識嘅尼哥底母嗰啲嘅位置啦。因為佢係便雅憫支派咧，就冇可能做到祭司啦，係咪？咁但係做到尼哥底母嗰個已經好厲害㗎啦，係咪？那又如何？個結局係咩啊？錯得好緊要添。佢當時遇到嘅耶穌，佢稱為主，然而佢就係迫害緊嘅。咁即係話呢，成個嘅宗教制度去栽培一個人去到巔峰啦，個結果係咩啊？你係站喺同神敵對個位置，你迫害嘅竟然間係上帝，咁你死唔死？即係今日你去揾到全世界最好嘅神學院，跟住讀到最厲害跟最厲害嘅老師，最後出嚟係點啊？自己嘅神都唔認得，最簡單嘅聖經都解唔到，咁點算啊？即係如果即係用翻現代嘅語言咧，當年保羅就係咁啦。咁即係話佢有咁嘅經歷嘅時候，你估下，當主繼續使用佢將人帶到去耶穌面前嘅時候，特別係自己嘅同胞猶太人，好容易就係跟翻條舊路重蹈覆轍嘅喎。但係佢自己就係碰過釘，仲要係咁大口釘，仲要冚得咁厲害，你估保羅會點？佢用盡所有方法，用到最極端嘅語言勸你呢世都唔好再走上呢條路啦，白費㗎，冇用㗎，係咪？即係佢都即係唔知點樣嘅語言先至能夠叫得醒其他嘅人。咁所以你見佢咧好 passionate， 好熱切地咧就勸佢哋咧唔好再行呢條舊路啦。咁你要明佢個 position。咁所以咧我哋必須要明白，主耶穌喺當時嘅宗教制度裏邊咧係殺出一條全新嘅路。然而好明顯，主耶穌所做嘅一切咧係神與佢同在嘅。咁即係話上帝喺耶穌嗰邊，就唔喺個宗教制度嗰邊。
咁我哋上次亦都見到亞伯拉罕啦，咁就係保羅使用呢個角色啦，講到因信稱義啦。咁我哋就追翻晒亞伯拉罕佢經歷過嘅嘢啦。咁今日我哋就會再睇多啲噶。咁就係嗰個信咧，就千祈唔好走咗落去希臘文嗰個 pistis 嗰個，就咁信一樣嘢係存在啊或者真實。咁呢個信咧，原來就係鍥而不捨、站得穩 Amen Amen 嗰種信，即係話遇見幾多困難都好，你依然站喺上帝嗰邊，同埋會聽從佢嘅吩咐啊。咁所以個 Amen 咧就好唔同我哋平時講嗰啲，我哋就咁信嗰個字。好啦，咁我哋又問下個問題喎。嗱，咁到底上主想我哋點嘅啫？係咪？嗱，而家咧，保羅就用當時羅馬嘅情況啦，外邦人嘅情況，咁啊數咗個3樣罪出嚟啦。我哋見過嘅過犯、罪惡同埋罪孽啦，咁大家都記得。就係話關係嘅決裂啊，講到人生命咧就走錯晒方向啊，咁然後亦都講到咧，即係有啲行動啊，將上帝嘅話語啊同上帝本身係扭曲晒啊，咁就係呢3種嘅罪咯。咁嗱，如果我哋唔係即係我哋唔犯呢啲啦，咁我哋會係一個點嘅人呢？又或者我係咁樣問，你係一個點嘅人，就會犯足晒呢3樣嘢啦。咁如果保羅用咗咁多篇幅去叫我哋避開呢3種嘅罪，咁到底我們應當點樣活呢？即係嗱，我哋唔可以就咁停喺避免犯罪，咁就係㗎咯。因為好多人好多人都係咁教啲基督徒啊，係咪？唔好犯呢啲，唔好犯嗰啲。咁10誡都係咁啦。總之不可嘅嘢咧，不可呢啲，不可嗰啲。咁即係香港人就係最快、最醒目，咁好快就可以揾到條捷徑啦。即係唔做就冇錯啦，係咪？冇錯就唔會得罪上帝啦，唔得罪上帝就同神嘅關係永遠都好啦。總之乜嘢都唔使做咁就得噶啦，係咪？咁嗱，而家我哋就係唔甘於停留喺呢個層面啦。咁如果主耶穌死喺十字架上，唔係佢個意思，唔係就係叫我哋避咗呢3樣罪嘅，而係更正面、更積極，有一股嘅力量可以活出一個生命，可以衝擊翻整個世界。咁呢個生命應當係點呢？死唔知㗎。咁平時點㗎？大家點活㗎？OK。OK，咁就呢個就係喺約翰福音裏邊啦，其中一個我是啦，咁就係我是道路、真理、生命啦。OK，very good，very good。咁就係每一樣都係幫我哋行翻啱嗰條路啦。OK，大家有冇聽過以前解呢個道路、真理、生命啊？冇㗎，有啲有，你冇 ？OK，冇啊。OK，因為我哋一定要記住，最近同一位同阿張 Sir 啦，你見到即係喺前一排佢喺街頭度講道張長志老師，咁係我哋機構嘅顧問嚟嘅。咁前一排同佢食飯嘅時候，我同佢講到喺約翰福音喺羅馬書裏邊咧，其實可以揾到摩西五經個即係個根基喺度。跟住佢聽咗一聽之後，係咯，保羅唔教摩西五經，仲有咩好教啊？即係你要明，保羅當時唯一嘅聖經就係呢個啦。嗱，咁我哋同樣嘅道理可以應用喺主耶穌身上嘅喎。
係咪？當佢喺登山寶訓嗰時候講到莫想我來是要廢掉律法同先知嘅話咧，咁其實主耶穌係教緊律法同先知啊嘛。咁所以現場嘅人咧就未聽過嗰啲嘅律法部分係咁樣解，嗰啲嘅先知部分原來咁樣應用，佢哋未聽過。咁所以主耶穌就會話莫想我來是要廢掉。個廢掉喺當時個語言咧就係你亂解聖經，聽你嘅人就誤以為嗰啲係神嘅意思，咁結果咧活出嚟嘅生命唔討神喜悅，咁就導致神嘅話一出係空手歸回，咁就好成功地廢掉咗神嘅律法咯。咁所以主耶穌話諗你都唔好諗，即係話咧所有人你聽過嘅都係解錯，唯獨耶穌咁樣解先啱。咁係非常厲害一個宣稱嚟㗎。咁所以我哋必須要明白咧，主耶穌喺地上嘅時候咧，佢其實都係教緊聖經，而當時嘅聖經咧就係舊約聖經啦。咁啊最重要嘅部分咧就係摩西五經啦。咁所以我哋將道路真理生命咧就擺翻喺摩西五經裏邊咧，你就會發現咧，因為夏娃誤信咗蛇講嘅係真理。係咪？咁啊，蛇講嘅同上主講嘅相反啊嘛。而上主係講俾亞當聽，亞當咧就講俾夏娃聽啦。咁所以誤信咗蛇講嘅真理，結果咧就犯罪咯，得罪咗上帝，食咗分別善惡樹嘅果咯。咁個結局咧就係上主封咗條路。原來當時有條路通去生命樹嘅，咁冇咗條路咧，今日我哋都會睇呢段嘅。條路去唔到咧，食唔到生命樹嘅果子咧，咁就開始死亡啦，因為免得佢哋能夠食到果子啊嘛，就永遠活着啊嘛，嗰段啊嘛，係咪？咁所以好多我哋好熟嘅，譬如罪嘅工價是死咧，咁其實一開始已經有，伊甸園已經有啦。咁永生呢個觀念咧，一開始已經有啊，所以永遠活着亦都喺嗰度。但係然而咧，我哋係好少追翻晒去呢啲好簡單我哋常聽嘅故事裏邊。咁所以喺嗰度咧，就我哋會解嗰個道路真理生命咧，其實就係從前人犯罪喺伊甸園失去嘅嘢咧，如今喺主耶穌裏邊咧，係上主俾翻我哋有翻嗰條路通往邊啊？生命樹，所以主耶穌話係生命啦。我哋而家明白真理啦，唔再需要聽蛇所講啦，因為主耶穌會教導我哋真理，咁所以我是道路真理生命。OK 嘛？嗱，咁我哋點活啊？而家 OK 嗱，一個咩人就會犯足晒呢啲啊？你估下當時夏娃、亞當同埋條蛇有啲乜嘢喺佢裏邊呢？佢哋就會做佢哋當時做嘅嘢噶啦。有咩啊？有私心 ，very good，very good。嗱，個私心點樣演繹出嚟啊？即係點啊？即係你開始，如果上帝同埋你自己都喺你個心裏邊嘅時候，應當係邊個高啲啊？喺佢哋犯罪諗緊犯罪嗰刻，開始有啲咩變化？個自己開始大咯，可能同上帝平等喎。到佢真係犯咗罪之後咧，咁啊自己高過晒上帝咯，係咪？佢想如神啊嘛，係咪？嗱，咁我哋睇下呢段好有趣嘅一段啦，約翰8章42到47。嗱，我哋一齊讀呢度先，仲有後邊一部分噶，不過先讀呢度啊，準備起。當然呢段就喺我哋嘅基督教嘅歷史裏邊係非常嚴重嘅一段啦。咁呢度咧，主耶穌咧甚至乎話呢一班人咧，你們是出於你們的父魔鬼。
咁呢班咩人嚟㗎？猶太人喎，咁即係話咧，主耶穌就話佢哋咧，而家再唔係選民啦，係咩啊？係魔鬼嘅後代啦，咁所以咧就有晒理據咧，就去逼迫佢哋啊，同佢哋割席啊，所以佢哋關於佢哋嘅嘢，我哋全部都唔睇啊，等等，咁就嚟自呢度。但係而家我哋明白到咧，咁樣解經咧就係睇得非常表面啦，因為父同埋兒女嗰個 terms 咧，喺當時咧係解做你似邊個啊？所以點解會係魔鬼嘅後代咧？因為你做嘅嘢咧似魔鬼嘅。咁就唔似天父啊！咁反而調翻轉喎，主耶穌所做嘅一切咧，就係按住天父嘅心意喎，所以似天父。嗱，有時我哋讀和合本咧，或者其他嘅版本啦，咁因為好文雅，即係有時我覺得，如果地道化咗變成現代嘅對話會點咧？譬如第43節，你們為什麼不明白我的話咧？無非是因你們不能聽我的道。你估現代化咗會係點啊？即係廣東話應當係講緊啲咩啊？你聾咗啊？又唔係啊？佢哋聽到耶穌講乜啊？係咪？因為後邊你見佢哋回答係啱嘅喎。會係點啊？為什麼不明白我的話呢？點解我講極你都唔明嘅呢？係咪？無非即係嗱，不能聽我的道，即係點啊？我講嘅嘢唔啱你聽，係咪咁啊？似係咁喎。嗱，跟住你再睇下落去啊！我將真理告訴你們，你們因此就不信我。咁你信啲乜嘢呢？係咪？你們中間有邊個指證到佢有罪呢？既然我將真理告訴你，點解唔信我呢？出於神嘅就會聽神嘅話，即係話如果你企喺神嗰邊呢，你就自然會係聽得出耶穌講緊嘅係嚟自上帝嘅。咁而家你聽極主耶穌所講嘅都係唔明嘅。咁因為咧好簡單，你係屬於咁你讀福音書嘅時候明唔明耶穌講乜㗎？咁呢個值得我哋留意。嗱，仲有呢一句咧，去到後邊啦。猶太人回答說：你們說我們說你是撒瑪利亞人，並且是鬼附着的，這話豈不正對嗎？嗱，咁即係話咧，佢哋係聽到耶穌講乜啦，咁但係入唔到耳，即係接受唔到耶穌所講，咁就覺得耶穌所講咧，耶穌就話佢講嘅真理，咁即係話簡單嚟講咧，耶穌講緊聖經。但係佢就覺得耶穌咧係被鬼附，即係精神有問題嘅，係被鬼附着嘅。耶穌說：我不是鬼附着的，我尊敬我的父，你們倒輕慢我。咁即係佢咧就尊敬緊天父，但係其他人咧就貶低緊佢啦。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嗱，即係話呢句咧嚟緊呢一句咧，就希望就係喺佢哋嗰邊咧，即係耶穌咧就能夠等佢哋咧尊重翻耶穌嘅，係咪？即係耶穌講緊呢個嘛，因為你輕慢我嘛，我嚟咧就唔係求自己嘅榮耀，有一位為我求榮耀的，定是非的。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人若遵守我的道，就永遠不見死。咁大家點睇呢句啊？嗱，譬如我不求自己的榮耀啊，喺呢度出現50節出現，第54節又係類似嘅。我若榮耀自己，我的榮耀就算不得什麼。嗱，如果現代化咗呢句咧，我不求自己的榮耀，咁即係咩啊？冇私欲，冇私欲，即係涅槃寂靜。OK， 唔係再現代化啲。我不求自己嘅榮耀，我唔係以高姿態嚟到你哋當中，我冇架子，我唔係要你讚我。我講係咯，謙卑，但係好現實地咧，就係即係你唔覺得呢個人係個好厲害嘅老師，因為佢好平民化嘅。嗰啲好厲害嘅老師會有浸除。會有架子，會離遠已經感受得到噶啦，係咪？因為
當時嘅呢度嘅猶太人咧，嚟到約翰福音呢個猶太人咧，就會係當時嘅宗教領袖，即係話喺第二個殿時期嗰個猶太嘅宗教咧，裏邊嗰個價值觀咧就係互相求榮耀啊嘛，即係喺個宗教裏邊咧，你要威，你要俾面，你要有架子，你要好厲害，你要鬥業績等等。但係耶穌咧就全部都唔係玩佢哋呢啲遊戲嘅，唔跟佢哋嘅遊戲規則㗎，完全唔係嘅。咁所以因為唔係跟佢哋遊戲規則咧，佢哋就唔認得耶穌㗎咯，就以為耶穌咧係冇料到嘅，可以隨意踐踏嘅，咁咪所以會咁樣對佢咯。咁即係話咧，當時個宗教裏邊嘅語言咧，就唔係睇真材實料嘅，係睇下你嘅排場如何啊？你嘅即係你個手段如何啊？係咪好架勢啊？好厲害啊？身家好豐富啊？業績好好啊？咁就唔係睇你個實料嘅，係當時個宗教。咁點解咁講咧？咁因為呢個就係我最中意玩嘅一個遊戲。每次第一次去一間教會度講道嘅時候咧，咁佢哋都問我係咪新朋友啦，咁我都會話係，我係新朋友。咁我請我簽名啦，咁我請我咪寫低啲電話啊嗰啲嘢俾佢咯。跟住有次咧，就有間教會問你係邊個介紹嚟㗎？我唔記得咗啊，即係唔記得咗邊個去 book 我去講道，跟住我來去唔到嗰個人名出嚟，哇！佢哋幾驚我係東方閃電啊咁啊，跟住成班弟兄圍住我咯，跟住咁啊，我來就沒有排場係咪？又沒有任何嘢，跟住衣着又好非常普通，通常係成身大汗。咁啊，走到嚟嘅時候咧，就冇人認得我係講員㗎。咁我最開心就係咁嘅情況。咁啊，係啦，我早啲去就嗰啲認得嗰啲未到。咁啊，最後係有人認得嘅，呢個係 Peter Wong 咁就冇嘢玩啦，冇得好玩。跟住又好優待我啊，又有茶飲啊，又坐呢邊啊，咁我又好唔中意呢啲嘢。你唔好理我得㗎啦。總之我求其坐喺個位咁啊，混埋啲人群當中。到時候我就走出嚟講道，我就係咁樣講完我又走，又唔會睬你㗎啦。咁啊，即係咁我最開心係咁。anyways 嗱，咁主耶穌當時就係咁喎，但係第51節咧就好奇怪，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人若遵守我的道，就永遠不見死。咁主耶穌到底講緊乜嘢咧？嗱，耶穌升天之後，有幾多個佢個門徒係不見死啊？係啊，全部都死晒喎，點算啊？點算啊？係咪？咁我哋個結論咪同當時嘅宗教領袖結論一樣？現在我們知道你是被鬼附着的，亞伯拉罕死，眾先知也死，佢哋咪好似我哋咁回答咯，所有人都死晒，係咪？你還說人若遵守我呢道就永遠不嘗死味？咁點算啊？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啊？有冇啊？冇啊！唔使負罪嘅公價，咁即係可以犯罪，但係就冇咗個公價。OK，咁有冇一個咁嘅例子啊？嗱，保羅去到尾，佢話當跑嘅路跑完啊嘛，係咪？咁前邊有個公義嘅冠冕等佢啦。咁應當喺佢內心裏邊、係良心裏邊冇任何嘢，主耶穌係指控緊佢啦。佢最後點？死咯！仲要個頭斬咗落嚟，按住傳統彈咗3下。咁點算？嚇？咁唔係永死，即係話雖然人頭落地彈咗3下。最後都會復活。OK， 呢個就係唯有我哋咁解啦。咁而且喺我哋基督教裏邊會講到嗰個死咧，就係同上帝分離嗰種死啦。咁個理據亦都好充足嘅。譬如當主耶穌用嘅比喻啦，同浪子啲比喻同父親個關係決裂啊，咁離開咗父親啊，咁後嚟父親同個大兒子解釋嘅時候咧，我呢個兒子死而復生。
咁咪好明顯講到死咧，原來係與主分離嗰種嘅死咯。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種嘅方法去解啦。但係其實唔使咁複雜喎。嗱，當時嘅人係聽得出耶穌講緊嗰個死係咪真係一種嘅關係決裂嘅死喎？永遠不嘗死味啊嘛，即係話喺世上會繼續活下去啊嘛，就唔會有死呢樣嘢啊嘛，係咪？咁有冇咁嘅情況發生過啊？有冇啊？有以利亞，有以諾，係咪？咁就3日復活，邊個？主耶穌自己都死啊！嗱，呢個嘗死味啊嘛，咁咪嘗咗咯。嚇！大家被西方神學嘅思維已經喺呢個腦裏邊已經留下好深嘅嗰啲路鬼坑啊！咁即係你冇辦法去諗跳出呢個框嚟諗嚇，係咪唔犯罪？咁即係聽從耶穌嘅話咯，係咯，唔犯罪咧就會點啊？會唔會死啊？唔使死咯，係咯。咁但係有冇個咁嘅例子啊？嚇，神冇死到。咁呢個唔關上主事喎，呢都係人若遵守我的道啦，咁係好明顯嗰個對象啦，係咪？嗱，我哋個問題就係我哋永遠都係向一個方向走啊！嗱，你將成本聖經嗰個歷史攤喺你眼前啦。主耶穌呢句話，如果係千真萬確嘅話咧，佢一定冇可能係講大話啦，係咪？一定係講緊真理啦。呢句話只有一處係 fit 到落去嘅啫。幾時啊？咪喺伊甸嘅時候咯。如果當時人聽從造物主嘅吩咐，唔食嗰個分辨善惡樹嘅果，會唔會嘗死味啊？唔會咯。主耶穌講呢句話，即係表明佢自己係邊個啊？佢係上帝咯，咪正如約翰福音一開始講道就是神咯。咁所以主耶穌而家就係講緊呢樣嘢，因為當時嘅人喺度藐視緊佢啊嘛，然後當時嘅人又以為自己好尊重上帝啊嘛。咁主耶穌話：我當年就係我嚟㗎嗰個，而家你點解對我咁嘅？你又話口口聲聲好尊重上帝嘅，係咪？咁即係所以主耶穌就係咁樣表露咗佢自己嘅身份喎。嗱，即係好有趣地去諗下咧，就係。而家咧，保羅咧喺呢一段咧，又幫我哋咁樣分法喎，又講下亞當，又講下摩西，然後後嚟咧又講翻主耶穌，中間咧亦都有亞伯拉罕。咁而家我哋溫翻呢一段咧，咁原來曾幾何時咧，喺呢個世上咧，成個嘅存活模式咧，我哋係好陌生嘅。原來喺當時咧係未有死呢樣嘢嘅喎。咁即係話咧喺當時咧冇死亡就冇咩啊？冇罪啦，因為罪嘅工價就是死啊嘛，咁就冇罪咯。咁一個冇罪嘅世界咧，即係話人嘅內心會係點㗎？美善喎，以邊個為首啊？以上帝為首喎。咁即係話咧，而家保羅喺第5章度講翻晒呢啲人物，將我哋帶翻去以前喺翻伊甸園，講翻亞當啊，講翻摩西嘅律法啊。而家咧，我哋亦都見到主耶穌去講翻佢自己真正嘅身份嘅時候，其實就係所有成個救恩就係想帶我哋去邊呢？翻伊甸咯，嗰個 terms 叫做Tikkun Olam， 咁記住呢個咯。所以上次就係阿哲倫咧就同我哋睇咗呢個字，猶太字典嗰度咧佢就攞咗現代一個解法，就係修復呢個世界，就係喺個世界上行嘅善行咧，咁就係我哋每人行一個善行嘅話咧，夾埋咧就係好大嘅美善，可以將整個世界去改變，然後帶翻去喺本書度冇講到咁深遠，但係直嗰度咧你可以繼續去 research 嘅話咧，其實成個概念咧就係最終上主做晒一切嘅嘢，要人聽從佢嘅吩咐，就係將成個世界帶翻去伊甸嘅狀態，再冇罪，然後我哋個個人嘅內心嘅情況係點啊？
以神為中心。咁即係話呢，到底上帝想我哋點呢？保羅喺羅馬書度描述呢個救恩係想達到一個咩果效呢？咁就係唔好意思啊，好似個廁所個 sign 咁啦，係好似好老土咁樣，但係冇辦法，我諗唔到第二個方法。我呢度都掙扎咗好耐，我諗唔到第二個方法係比較型仔啲咁樣描述呢件事。咁唯有就係咁老土啦。咁有個人，如果個心口有道門嘅話，你打開見到裏邊。如果係上帝嘅話呢，即係話呢個人以上帝為首位，自己嘅思念啊、意欲啊，全部擺喺上帝之下，佢唔會冇嘅。但係佢掙扎完之後呢，就好似主耶穌喺客西馬尼園一樣，不是我嘅旨意，乃是你嘅旨意成就。咁呢個人呢，就係以上帝為中心咯。咁但係呢，如果你打開佢道門喺到佢哋心裏邊呢，原來係自我嚟嘅。嗱，咁就好慘咯。結果咧就係羅馬書一開頭數嗰啲咧，就各樣嘅邪惡、貪婪、惡毒啊，滿心都是嫉妒啊、兇殺啊、詭詐啊，加埋毀謗啊、含沙射影啊等等咧，呢啲全部都係嚟自個內心係充滿咗自我。OK， 即係話救恩要喺我哋生命裏邊達到個目標，就係要由自我為中心變成以上帝為中心。如果改變唔到嘅話，我哋就繼續喺罪嘅捆綁底下。如果繼續喺罪嘅捆綁底下呢，我永遠冇可能翻去伊甸個情況啦。咁我哋繼續會喺罪裏邊，死亡又繼續喺我哋當中掌權。咁所以呢個就係救恩要達到嘅呢個。嗱，有冇個情況比呢個更差啦？即係你個人已經以自我為中心啦，出晒嗰啲喺羅馬書1章28到30節數出嚟嗰啲嘢，全部呢啲嘅症狀出晒啦。有冇一個比呢個更差？自己都唔知，仲要教導人。Very good， 呢度又咁講啊！佢唔單止自己行，仲要好樂意見到人去行。Very good，very good。好啦，記住呢啲啊，記住晒呢啲。好啦，今次而家先嚟第5章啊。嗱，第5章咧就21節嘅啫。咁我哋分開3部分嘅。咁呢3部分咧個主題都好清晰嘅。咁一開始咧頭嗰5節咧就係 carry forward from 前邊第4章嘅尾啦，就講到亞伯拉罕因信稱義嗰度啦。咁而家咧就將我哋喺亞伯拉罕身上明白嗰個信咧，嗰種視而不捨 Amen Amen 嘅信咧，而家咧就應用喺跟隨耶穌上邊啦。即係話主耶穌所講嘅一切，你經歷嘅係相反，你永不動搖主耶穌所講嘅，永遠主耶穌所講嘅一定會係真理。你係堅持落去嘅，咁你有呢種嘅疑問啦，咁係站穩咁嚟對耶穌咯。跟住咧去到第2部分咧，就由第6節一路去到第11節嘅，咁呢度就好明顯淨係講主耶穌啦。跟住去到後邊咧最尾部分咧12一路去到21咧，就係將主耶穌同埋亞當咧去對比嘅。咁我哋就今次亦都會 follow 呢3段落嚟咁樣睇。好啦，不過要睇呢度之前咧，即係永遠係個背景咧就好難搞。好啦，我哋都知道一個宗教制度係當然有佢個用處嘅，係咪？咁就一人多咗嘅，一定要有啲制度嚟到去管理啊。咁所以個制度就一定會有。但係點樣去建立一個宗教制度係點樣起來嘅？即係宗教制度是點樣練成的？咁就係而家你喺 Facebook 度成日見到嗰啲字眼就咁啊。點樣開始啊？你而家要建立一個，咁你點樣開始嘅？有 hierarchy， 咩 hierarchy？ 即係高低分高低等級，係人。OK， 即係一定有人掌權。有權力啦。OK 追翻前面少少先啊，睇翻呢一個。即係話咧，成個救恩要喺我哋生命裏邊達到咧，就係將呢個自我為中心嘅人咧，改變成為以
神為中心啦。咁所以你見到保羅書信裏邊都常講噶，我要再一次受生產之難嗰度加拉太書啦，直到基督在你們中間成形，即係我要再生多你哋一次啊，直到見到耶穌喺你哋裏邊成形。你見到呢個就係佢要做嘅救恩嘅功夫啦。嗱，你可以諗嘅就係一個人自我為中心有幾大影響力啊？嗱，試諗下，譬如你公司有個小組，一個小隊，咁你哇已經大家拍檔咗幾廿年嘅，大家好開心嘅認識，即係好深，咁大家都唔會話為自己嘅，咁就永遠都係為咗整體嘅益處。突然間請咗新同事，自私到爆嘅，而係入咗你嗰個小隊，你會點？點樣影響呢個小隊？會分裂啊！而且大家開始點啊？仲敢唔敢好似以前咁無私啊？係啊，會保護自己嘅咯。咁所以一有個咁嘅出現呢，其實個影響力好大喎。即係有種無形嘅勢力呢，係即係一個咁嘅人出現呢，有個無形嘅勢力呢，就令到你呢唔可以再以上帝為核心咁樣生活啦。因為你咁樣生活落去嘅時候呢，就會好蝕底啦，成日俾佢騎住你啦，俾佢控制你啦，係咪？咁為咗要求全呢，逼住你都要有咩啊？自我保護嘅設施咯。你啲自我保護其實就已經係點啊？已經係以自我為中心咯，開始擺咗個自我出嚟嘅咯。咁所以一個咁嘅人呢，就已經可以好似雅歌咁樣嘅小狐狸咧，就搞禍晒成個嘅花園。咁就係咁樣咯。OK， 嗱，咁如果頭先呢，我哋講到建立一個宗教嘅制度呢，而弟兄所講呢，即刻就要有 hierarchy， 要有人有權力。咁即係話呢個宗教制度嘅影響力又如何啊？如果佢哋定咗，凡稱耶穌係彌賽亞都會被趕出會堂，有冇效力啊？有效力好大。耶穌醫翻嗰個天生盲眼嘅人呢，佢父母都唔敢認佢，個效力就係大到咁。咁即係話咧，呢個制度又好似頭先咁以自我為中心嗰個一樣喎，個影響力好大喎。你投身喺裏邊嘅時候咧，即係如果個個都係咁嘅模式 run 㗎啦，咁你突然之間唔係，我係按住主嘅心意 run 嘅，咁你肯定會受逼迫啦。咁好似即係敬虔度日嘅會必受到逼迫，咁就係保羅所講啦。咁主耶穌個生命亦都係咁啦。但係點樣去建立一個宗教制度嘅咧？咁嗱，我哋睇下，用一個例子啊。嗱，呢個例子就好長嘅，唔好意思啊。咁啊，用利未記有兩段嘅聖經，第11章同埋第17章。咁第11章咧就係講到關於食物潔與不潔啊。咁而係第17章咧就講到你屠宰嘅時候咧要點樣對啲動物啦，跟住亦都有講到咧就啲血要點樣處理嘅。咁基本上呢兩章咧亦都有佢喺申命記嘅平衡嘅經文啦。咁嗱，由呢兩章聖經咧咁就引發呢個圖表啦。咁即係如果你係鳥類嘅你會唔會食屍體啊？咁又如果 yes 就咁樣 ，no 就係咁樣。咁如果你係昆蟲嘅，會唔會係用腳跳啊？咁如果係嘅就咁樣，唔係就咁樣。咁如果你係走獸嘅，咁你會唔會隻個題係分開啊？咁或者會倒着啲嘢啊，反搓翻出嚟啊？咁如果係又咁樣，唔係咁樣，咁要豬嘅結果就係結果變成不潔啦。咁如果咧係魚嘅話咧，有冇刺啊？有冇鱗啊？咁如果兩者都冇咧，咁又係不潔嘅咯。咁即係 based on呢一段咧，你就會有一個系列嘅明白。嗱，呢啲咧就係上主稱為食物㗎啦，咁就要咁咯。OK，嗱咁計埋申命記咧，咁就逐樣嗰啲鳥類啊、啲走獸啊列晒出嚟啦。咁所以咧喺呢個清單上咧，你係列晒嗰啲嘅唔食得啊、食得嗰啲嘅走獸咯，或者昆蟲啊，咁就全部列晒出嚟咯。咁啊蟹啊、龍蝦食唔食得啊？唔食得㗎，全部都 OK。咁所以咧，我一直都唔食㗎，呢個係正確。咁啊，榴蓮咧應該喺呢度嘅，不過算啦。有啲人都好中意。外邦人照食唔得，唔可以咁嘅。OK， 好啦，嗱，跟住咧就係17章呢度啦。
講關於你去屠宰嘅情況啦，同埋血嘅情況，咁就係based on主要係利未記呢兩章，再加埋喺申命記裏邊嘅平衡經文咯。嗱，咁就建立咗一個嘅體制咧，叫 kashrut。kashrut 咧其實就係 kosher 嗰個字同一個字根㗎。咁所以你下次聽到咧猶太人嘅嗰啲潔淨嘅食嘢嘅方法，或者有啲簡稱淨食啊，或者咩潔食啊等等，咁其實 kashrut 嗰個字，咁即係好似好簡單啊，即係呢啲動物嗰啲動物啊咁樣係咪？咁原來係成個嘅教導咧，就係話俾個猶太人聽咧，即係乜嘢先至係 proper fitting，即係呢個字咧 kosher 或者 kashrut 呢個字咧，即係其實就係形容詞同埋名詞嘅啫。咁嗰樣嘢係咪 kosher？咁就係話嗰樣嘢 fit 唔 fit， 適唔適合，係唔係可以 show up 喺你嘅餐台上邊，喺呢個碟上邊，咁就係咁樣適唔適合咧？嗱，咁個遵守呢個條例咧係 year round 嘅，即係唔係話我呢段時間可以食kosher， 跟住可以還俗，咁就3個月之後就唔使啦。咁唔係，你總之係生下來猶太人咧，咁你就 year round 啦，一世都係噶啦。咁有啲會有唔同嘅 standard 啦，不過就算 within 猶太教裏邊咧，你提倡有唔同嘅 standard 咧，人哋都會 label 你係異端啊！呢個人即係將上帝嘅話語去降低標準啦，好嚴重。嗱，另外一個 standard 係點咧？因為你留心去睇咧，上主吩咐佢子民喺摩西五經裏邊咧，都係話：當你入到去我賜俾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地上嘅時候，你就要咁。咁即係話唔喺呢笪地上嘅時候就點啊？就唔使咁啦。咁即係當你去旅行，如果你猶太人咧，你喺以色列咧一路唔食得嘅嘢，突然間嚟到香港點啊？哇！眼睛明亮啊，係啊，能分辨咩好歹啊，咩好食咩唔好食啊！哇，原來咁犀利，龍蝦原來咁好味嘅咁。咁有啲就會咁樣嚟到去即係分咗第二個層面，有啲就好嚴嘅，即係就算去到第二啲國家咧都唔可以食。之前我哋請過嘅Michael Boas 啊，咁你記得，同埋佢個朋友咧，咁兩位咧，你知佢個行李裏邊咧就係全部嘢食嚟嘅，即係嚟到呢度香港，我哋帶佢點樣美食嘅地方咧，佢係掂都唔會掂嘅，咁全部都食翻晒自己嘅嘢。咁有啲咧就會食淨係食菜啦，不過菜都有問題，咁就係唔知道個預備嘅過程啦，同埋佢嗰個農夫咧，即係會唔會夾咗啲蟲喺裏邊啊？萬一嗰啲蟲咧係唔 kosher 嘅蟲，即係咁點算咧？係唔可以食嘅。咁所以就嗰啲好嚴重。加埋咧，即係如果係啲蟲冇蟲，不過蟲產咗卵，咁係嚟自一個唔 kosher 嘅蟲嘅卵，咁得唔得嘅咧？都係唔得嘅。咁所以就算菜咧都要非常小心。咁喺節期你話係咪會放寬啊？啱啱相反，節期更加嚴。譬如逾越節啦，佢有除酵噶嘛。咁平時咧你可以食 bagel，因為嗰日阿哲雷咪講 bagel 嘅，即係嗰種嘅包咧。去到逾越節咧，喺除酵節嘅時候咧，可唔可以食啊？係唔可以食，即係話節期嘅時候係更嚴。平時已經少好多種類㗎啦，跟住到節期咧再少啲添。咁有啲嘅餐廳咧，特別喺外國咧就話 kosher style 嘅餐廳。咁咧就拉比咧就好強調咧 kosher style 咧就等於唔 kosher， 佢係呃你嘅啫。可能佢有啲食物咧係猶太嘅食物，但係唔係一個 kosher 嘅預備過程，啲原材料全部都係冇呢個 kosher 嘅 certificate， 咁所以好多問題發生啦。咁佢話或者係有健康同埋環境嘅好處，不過咧猶太人點解遵守咧？就係好簡單，因為五經裏邊係咁樣教，上主係咁吩咐，咁所以呢一類嘅教導咧，我哋以前討論過咧，就屬於學謙，即係話你諗極都諗唔清點解要咁樣守，最後係因為你對上主嘅愛同埋尊重你去守嘅啫。咁所以呢啲咧學謙咧就會係教導你愛上帝同埋尊重上帝噶。咁亦都有老師咧就會話呢個咧就教我哋分辨啊，乜嘢係潔，乜嘢係不潔。咁即係話呢個世上咧就唔係所有嘢都係合宜噶，有啲係善，有啲係惡噶。有啲咧就話係教緊我哋有自控，
即係你見到你啲同事係咪哇大餐食得咁開心嘅時候，但係你跟住去睇翻你自己要食嗰啲嘅 kosher 嘅食物嘅時候咧，咁你就非常失望嘅時候咧，你會有 exercise 一個 self control 啦。咁有啲就話咧係 elevate 緊呢個餐啊，你以為食飯咧就係咁簡單一個人之常情啦，係咪？咁就起居飲食全部都必須噶啦。但係有呢啲嘅條例咧，就將你平時好簡單稀疏平常嘅事咧，就將佢 elevate， 就將佢提升，就變成一個喺宗教上嘅活動，即係話你為上帝而做。咁所以有好多呢啲嘅好處喎。咁所以記住呢啲喎。嗱，我知嘅，即係話我哋咧係外邦人係唔使咁樣去 follow 得咁仔細，但係你都要明上主點解設立呢一啲嘢。如果我哋就咁一支竹打晒，唔使守律法咯，唔使讀聖經，唔使讀舊約聖經咯，唔使理呢啲嘢噶啦，咁我哋係唔認識我哋嘅上帝，就係咁簡單，係咪？因為立法者係會顯露緊佢自己嘅，當佢去立法嘅時候，係咪？咁就係而家上帝賜下呢啲嘅律法咧，其實就係藉住呢個途徑咧，我哋係更深認識我哋嘅上帝，亦都明白佢想我哋喺世上點樣活嘅。咁如果下次你再聽到有講員喺不論係講道好喺查經好，就話感謝上帝，我哋咩律法都唔使守啦，咁你即刻要制止佢，我掌你個嘴啊！嗱，你再講咁嘅讒言都夠膽講出嚟嘅，即係你分明係叫我哋離經背道啊！係咪？即係你要好好地解釋，我哋再唔係按住字面咁樣守，我哋必須要明白律法背後嘅精義。我哋嗰個係一定要活出嚟嘅，因為嗰樣嘢就係討神喜悅嘅，係咪？咁所以記住。咁啊，我哋亦都係因為咁咧，長期我哋係就係咁簡化地睇呢啲律法咧，亦都我哋而家收緊個效果啦。就係弟兄姊妹對於舊約聖經好唔熟悉啦，我哋嘅根源完全唔明啦，我哋根本唔係好認識我哋嘅上帝啦，咁全部都係因為呢啲咁嘅緣故嚟嘅。咁所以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我都係繼續 stick to 我頭先所講嘅，真係掌佢哋嘅嘴係啱嘅。保羅亂噏都俾隔離嗰個掌嘴啊嘛，係咪？咁就係佢話咗人哋個大祭司乜嘢啊嘛，係咪？咁即係其實佢講啲嘢係好惡死嘅，對當時個大祭司，佢仲話佢唔認得佢係大祭司添。咁其實冇乜可能唔認得㗎，只不過佢係特登咁講，我睇唔出你係大祭司啊。咁其實真係鬧緊佢，鬧得好緊要。OK， 咁啊記住呢樣嘢啦。好啦。嗱，繼續講緊呢個 Kashrut， 咁啊 based on 呢個網站 Judaism 101啦，我相信呢個網站已經係最精簡嘅方法，將成個嘅飲食嘅系統係講出嚟噶啦。嗱，咁有啲動物咧係完全唔可以食嘅，咁就唔可以食嗰啲，包括佢嘅肉啊、佢嘅內臟啊、佢嘅蛋啊、佢嘅奶啊等等。咁所以頭先我哋講到嗰啲嘅蟲嘅蛋咧，或者嗰啲嘅嗰啲嘅內臟啊，嗰啲全部都係唔可以掂嘅。跟住就算啲動物可以食，或者係鳥類或者係哺乳類動物，就唔係話就咁即係任何情況都可以食嘅喎。佢嘅屠宰方式必須要按住嗰個猶太嘅規則，咁跟住佢哋血咧一定要有足夠嘅時間去放曬，因為好清楚講明咧血唔係你嘅食物，咁所以就一定要放曬喺擺翻落個地嗰度嘅。跟住食嗰啲生果同埋嗰啲蔬菜咧，就一定要好小心地檢查有冇蟲。咁如果你有細心觀察過，有啲嘅正統猶太教徒會帶埋個放大鏡去睇嗰啲菜嘅，原因就係萬一嗰條蟲係細得滯，或者我嘅眼力開始弱咗，咁我食咗一條唔 kosher 嘅蟲咧，咁就得罪上帝，咁所以攞埋個放大鏡去超市度睇嘅，咁啊，所以佢哋係咁緊張。咁當然啦，就係喺以色列你可以放心好多啦。嗰啲食物擺得上嚟喺個超市度賣俾你咧，咁其實已經經過咗呢啲嘅檢查過程㗎啦。嗱，咁跟住另外咧就係講肉類又要同奶類分開啦。咁當然亦都有好多嘅規則啦。喺一間屋裏邊，你有啲嘅碗碟係要嚟擠芝士啊、擠牛奶啊、擠乳酪啊、雪糕啊咁。
萬一呢一碟攞咗嚟擠肉點算啊？於是乎咧，個廚房就要分開兩邊咯。一邊咧就係肉嘅廚房，一邊咧就係奶類嘅廚房。魚咧就基本上兩邊都可以擺嘅，不過通常咧魚咧就會放喺奶類嗰邊嘅。咁我哋去嗰啲嘅餐廳咧，亦都會一間餐廳兩邊嘅餐牌，咁就係同一台人咧。譬如有人想食魚，有人想食肉嘅話咧，咁啊大件事啦。咁就我哋真係試過咁嘅情況，有位想食魚喎，咁啊唔好意思喎，係我哋同一間餐廳嚟㗎，不過係呢埲牆嘅另外一邊，咁你要去嗰邊先至有魚食，但係喺呢邊咧就全部食肉嘅，咁就係咁樣分開㗎咯喎。咁酒咧，即係嗰啲葡萄產品咧，咁就必須要由猶太人去 handle 先得嘅。咁如果係外邦人釀嘅酒，幾靚都好啦，係咪？即係你發覺啲名酒咧，全部都唔 kosher，係一定要 make sure 成個過程係由猶太人去種嗰啲葡萄，由佢採摘，由佢去釀酒，每個過程都由猶太人做。個理據喺邊啊？理據好簡單，因為喺外邦嘅世界，好多時敬拜偶像係會用酒嘅。咁即係萬一外邦人去釀呢啲酒嘅時候，用意係要嚟敬拜偶像嘅話，咁猶太人用咗嘅話，咁就變咗參與喺佢哋嘅敬拜偶像嗰度咯。咁所以由猶太人去處理呢啲咧，就好穩陣啦，係咪？嗱，咁我就唔夠時間逐樣去同你哋數啦。咁呢度就教你點樣去宰一隻嘅動物㗎。咁就係用一個最快嘅方法，令到個動物唔係令佢死喎，係令佢昏迷。咁就我聽聞咧，就係以前係利未人去處理呢啲祭物啦，就會由動物嘅耳仔一刀插落去，然後介過嚟去到另外一隻耳仔。咁做咧就唔係佢好快死，佢係即刻會昏迷。昏迷咗咧，佢感覺唔到痛咧，咁就係一個嘅合 kosher 嘅屠宰。咁所以就係咁喎。咁佢話如果係啲細攤裏邊咧，就冇呢啲專業嘅 kosher 屠宰嘅人咧，通常個拉比咧就做呢啲嘅。咁所以即係教你聖經嗰個咧，就會幫你劏埋牛啊，要學埋呢啲啊咁樣噶。嗱，呢度有一大紮啦，係嘛？我已經係好精簡地揀一啲咯。好啦，點樣放血咧？咁呢度有一系列嘅喎。譬如有啲嘅器官係譬如 liver 肝咧，裏邊藏咗好多嘅微絲血管啦，即係話你煮極、搞極，裏邊都有血嘅。咁就點做好啊？唔好食好啦。咁所以就係咁樣咯。咁所以頭先講到嗰個肉類同埋奶類咧，要分開咧。咁即係話咧，你食嘅時候咧，你呢頭食完鋸完扒，嗰頭食雪糕得唔得？中間隔幾耐？一日啊？在乎人喎，3至6小時嗱。所以有啲嘅肥膏啦，同埋有啲嘅血管咧，就係唔可以食噶。嗰啲嘅蔬果咧，咁要點樣守呢啲又再講。咁嗰個葡萄製品咧，咁又要好小心。咁而家包括埋有啲嘅酒咧，好輕微係帶有葡萄汁喺裏邊嘅咧，都要好小心噶。呢啲葡萄係唔係由猶太人去處理嘅咧？跟住咧就肉類同埋奶類啦。咁即係中間咧就會隔3至6小時，就在乎個人而異。咁佢話少少嘅奶咧都可以令到所有嘅嘢，如果嗰樣嘢係處理緊肉嘅話咧，你只要一滴嘅奶咧，你要令到所有嘢全部不潔噶啦。咁你諗下，你煮緊嗰餐飯，突然間所有鑊啊碟啊全部變成不潔，咁點搞啊？嗱，咁就係咁咯。跟住呢度就係講個 utensil 啊，即係你嗰啲嘅碗碟啊杯啊，洗碗機就係最大嘅問題。因為你兩類嘅碟都會塞埋落去洗嘅，咁點算好咧？你如果 afford 得到就係啦，係咪？如果唔係，佢話最少洗2次啦，即係呢次就洗呢啲，嗰次洗嗰啲啊。佢話再唔得嘅話咧，分2層啦，上面層下邊一層咁咯，咁即係佢會有呢啲喺度。嗱，呢一切頭先一路睇到咁多張 slide，去加份我哋只係一樣嘢啫喎。就係飲食嘅條例，喺5經裏邊用咗2章書，喺利未記再加埋少少喺申命記度講，就引申出嚟咧，影響你24小時7日全年，去到邊都受影響啦。嗱，喺呢個系統裏邊咧，就會幫你分析晒有啲乜嘢可以做，有啲乜嘢唔可以做，有啲咩動作係有高危，有啲咩動作係正確就啱，全部幫你 set 好晒。其實
上主去吩咐佢子民，當佢講到利未記嗰兩章書嘅時候，係咪呢個意思？造物主佢咁樣講嘅時候，係咪已經可以見到將來佢哋嘅 Kashrut system 就會係成本電話簿咁厚？以後我嘅子民咧就會步步為營，食乜都驚。就算你踩單車或者跑步擘大個口，萬一有隻蟲入咗去，咁點搞咧？係咪？上主係咪諗緊呢啲嘢啦？咁即係話，造物主去吩咐呢一切嘅時候，佢嘅用意係咩啊？個用意好簡單㗎嗱，雖然我哋而家睇呢個 Judaism 101係現代嘅版本，咁當然啦，經過2000年由主耶穌時期一路到而家咧，一定會複雜咗好多㗎啦。但係我哋都可以想像喺耶穌時期咧，都係非常嚴謹㗎，因為你記得有個人咧跟隨耶穌咧，彼得，當時咧佢喺約帕嘅時候有個異象啊嘛，咁就見到天上降落嚟有啲不潔嘅動物，咁個聲音就叫佢宰了吃，佢個回應係咩啊？主啊，這是不可的。嗱，即係上帝叫佢咁做喎，佢仲厲害過上帝喎，即係我唔做得㗎呢樣嘢。凡俗物和不潔淨的物，我從來沒有吃過。咁即係佢跟隨耶穌嘅日子裏邊，佢哋食物全部都係 kosher 嘅喎。咁由第二次有聲音向他説咯，神所潔淨的，你不可當作俗物。咁即係話喺利未記嗰兩章書加埋申命記嘅一啲平衡部分，背後上主想教佢子民啲乜嘢啊？唔就係呢句咯，神所潔淨的，你不可當作俗物。即係話神去定呢啲接納唔接納，主權喺上帝嗰度。咁就係想教你呢啲啊，尊重上帝嘅主權。咁所以而家因為嗰大堆嘅嘢咧，即係引發出嚟咁多嘅嘢咧，你就向咗個字面進發咯。上帝話唔準食呢啲，咁所以咧就全部避晒呢啲奶同肉咧就要咁樣分開，咁所以以後發展咧就咁樣分開。但係你有冇去追問翻到底造物主去吩咐呢啲嘅時候佢想點啫？原來佢就係想你尊重佢係造物主，你係佢在佢之下，佢嘅皇權係涉及可以入嚟你嘅生活裏邊嘅，佢可以定你有啲乜嘢食得唔食得，就係教緊你尊重上帝嘅皇權。而家咧，造物主用翻呢個皇權應用喺彼得身上啦。而家我就話俾你聽，飲食條例背後個精義，原來就係要尊重上主嘅皇權。而家喺上主運用嘅呢個皇權，就要同佢講，有個外邦人，佢仲要係羅馬嘅兵，唔單止係兵，仲係百夫長，可能殺個人嘅，應該一定殺個人噶啦。但係呢一個人蒙主悅納，上主就運用呢個皇權去話俾彼得聽啦。咁彼得拜本質拜佢嘅猶太人，佢會點啊？會唔會接納呢個外邦人啊？係唔會啊，連入去同佢食飯都唔可以噶。但係而家咧，原來就揭露咗成個嘅飲食條例背後，原來教一樣嘢，你要尊重上帝嘅皇權。上主話呢啲接納，你唔可以話唔接納；上主話呢啲唔接納，你唔可以接納。咁所以呢個就係尊重上帝嘅皇權咯。OK 嘛？已經都兩邊。一邊個正義一句講完，另外一邊建立宗教制度，成本電話簿咁厚。然後喺呢個宗教制度裏邊，我只係講咗一個環節就係飲食啫喎，我仲未同你講我哋應當點樣守節期啦。我哋應該點樣去睇我哋幾時係個人幾時潔與不潔啦？我哋仲未去定即係隻手掂嗰啲乜嘢係唔得啦？大麻風條例如何啦？乜嘢係屬於上帝啊？唔屬於上帝啊？獻祭嘅情況啦，即係話如果每個呢啲環節都係電話簿咁厚嘅話，咁呢個宗教制度點啊？然後呢個宗教制度裏邊有 hierarchy， 有啲人掌權嘅。萬一你唔聽唔跟佢呢啲咧，佢又運用佢嘅權就可以趕你出去啊，將你隔離啊等等。咁你點啊？咁你生下來就咁做嘅咯，就要喺呢個宗教嘅呢個嘅體制裏邊咧，就要跟佢哋呢套嘅咯。OK， 嗱咁睇下呢度彼得，即係話喺呢個 wake up call 呢個。上主俾彼得一個提醒，
叫醒佢啦，用咗3次先叫得醒嘅。即係話佢有機會咧，就係一生守足晒律法嘅字面，係咪？佢自己都講啦，上主冇話佢講大話。然而可以觸犯咗律法背後嘅精義，係咪啊？佢爭啲連個精義都行唔到出嚟噶。嗰個人上主悅納，有冇搞錯？呢個外邦人就係百夫長嚟嘅喎，佢都會即刻捨棄咗佢，即係唔要呢個人。咁如果咁做嘅話咧，你咪違反咗律法背後嘅精義咯。即係你唔認識上帝，達到唔到神嘅話一出，而家喺你生命裏邊咧就空手歸回。然而你就攞晒字面好多嘅嘢加諸喺自己嘅身上。咁即係話喺個宗教制度裏邊個危機咧，就係你認識咗好多呢個制度裏邊嘅要求，但係你唔認識造物主。你明白咗由呢段聖經引申出嚟好多嘅外在嘅應用，但係你唔認識呢段聖經到底點解。嗱，呢個就係奇妙的宗教制度，係咁有大能嘅，係將人完全倒轉晒嘅。OK， 咁就係咁嘅情況喎。嗱，如何建立呢個宗教制度？而家淨係同大家講咗一個範疇啫，就已經係咁啦。咁所以難怪保羅咁就活喺呢個宗教制度嘅時候咧，即係保羅擺翻呢個位咧，佢就係被個體制咧係定為最頂尖啊，好厲害啊！但係然而佢連佢自己嘅主佢都唔認得啊！佢迫害緊嗰啲原來係真正跟隨主嘅人，佢就以為係壞人，所以善惡啱啱顛倒。呢個正係宗教制度最有效嘅一樣嘢，善稱為惡，惡稱為善，而且令到你好合理㗎。你會好，你越熱心就越死得快，即係越熱心嗰啲咧就越唔認識上帝。咁就係宗教制度帶出嚟嘅咯。嗱，頭先問有冇一個比頭先嗰個心打開咗，裏邊係滿有自我嘅更差咧？咁當然有啦，就係你原本已經係咁嘅咯。原本自亞當犯罪開始，你就已經生喺一個嘅以自我為中心嘅世界體制裏邊噶啦，個個都係咁活嘅。你係好難唔咁活㗎，你唔咁活嘅話咧，就冇得避㗎啦。即係你除非係與世隔絕嘅啫。你一投入去咧，都要以自我為中心，咁所以個個都死啦，死亡就在我們當中掌權喎。咁但係而家咧呢班人咧 carry forward 咯，去到亞伯拉罕佢嘅後代咧，依然係以自我為中心㗎嘛，係咪？呢班人咧就去到西乃山咧，上帝就賜俾佢哋律法啦。咁俾佢律法之後咧，就將律法咧按住佢自己好自我嘅中心嘅一個思維，就建立咗一個好健全嘅宗教制度。即係話而家咧，本來以自我為中心嘅人，而家再加多層啦，就喺個宗教制度裏嘅包裝裏邊。呢個包裝咧就等你以為你係以上帝為中心，但係底下咧其實係你個自我嚟嘅。保羅咪就係咁樣一個發現咯，呢個就係佢大馬色路上好震撼嘅一樣嘢。我以為我自己好敬虔、好愛上帝，原來我全部都係自我為中心嚟㗎。咁所以而家你見到呢啲個，即係有冇一個即係難怪啊！大家有冇去啲即係除咗你嘅信仰之外，有冇其他生活㗎？應該好多姿多彩，係我嘅啫，我有問題啫。咁啊，即係最近都會參加下啲其他嘅呢啲非宗教嘅活動啦。咁我就發現咧，喺啲非信仰嘅群體裏邊咧，好好相處嘅，好開心嘅，大家互相尊重嘅。跟住同一樣嘢啊，一跳落去一個屬於基督教嘅群體啦，走去嗰度。哇！咁搞錯，我講呢句又俾人插，講嗰句又俾人插，呢樣又話唔啱神學，嗰樣又唔啱乜，裏邊好冇尊重㗎。嗱，即係點解會變成咁嘅咧？即係話你冇晒嗰個宗教框框咧，你個人赤露敞開咧，係噶啦，大家都係自我為中心噶啦，係咪？即係大家都係尋求自己嘅益處啊。不過大家都學下互相尊重。跟住去咗呢邊嘅時候咧，你非常自我為中心，但係而家咧大條道理去自我為中心，因為加咗個宗教信仰落去，所以喺呢個群體裏邊咧，你個感受係差好多嘅。咁所以而家我哋經歷緊就係呢啲嘢喎。OK， 咁即係話即係。如果嗰個救恩唔能夠喺你生命裏面達到果效咧，你 end up 係比世人係更加差嘅。
得唔得？明白呢樣嘢未啊？OK， 我唔知點樣再講得白啲噶啦。OK， 時間要 OK， 好啦，而家我哋先嚟第一部分啊。唉，冇辦法啦，我哋一齊讀5章1到5節，準備起。嗱，呢個忍耐、老練同埋盼望咧，個忍耐嗰3個嘅希臘文咧就列咗出嚟。忍耐咧，即係話你堅持得到，唔會改變嘅。跟住老練咧，即係話呢個已經成為你個性格。咁有啲嘅英文聖經就會譯做 proven character， 咁已經係入咗你血㗎啦。你個人就係咁㗎，咁所以你個性情已經變咗係咁啦。跟住有盼望嘅，有個 hope 喺度嘅。嗱，咁你對住呢幾節聖經咧，你會問過咩問題咧？咁我哋就會嘗試問呢啲啦。第一，因為呢度你表面去睇咧，我們既因信稱義。嗱，咁喺大部分嘅基督教教義裏邊咧，當你聽到呢句我們既因信稱義咧，咁你會諗呢句係代表住一個動態嘅嘢啊，定係靜態嘅嘢啊？即係你嘅人生就已經去到最高峰㗎咯，係咪？已經因信稱義啦嘛，仲唔係最高峰係咩啊？已經係基督徒啊，仲有啲咩啊？冇乜嘢啦，係咪已經因信稱義？咁所以呢個已經係靜態㗎啦。嗱，咁我哋會探討到底保羅去咁樣寫，或者按住上文個脈絡落嚟嘅時候，用亞伯拉罕個例子嘅話，佢係講緊呢個因信稱義係你個人生嘅目標啊，定係你人生嘅起始點咧？對啊，咁所以你喺佈道會就千祈唔可以就講哇感謝神啊，你今日已經係基督徒啊！你應該同佢講，你仲有好長嘅路要行啊，老友！而家先至開始行返一條正確嘅道路，你喺今日之前全部行嘅錯晒，咁所以而家開始你行喺啱嘅路上邊啦，我哋一齊行啦！應當係咁啊嘛，咁走去恭喜人哋啊，又話咩你已經係基督徒啊，已經好感恩，好感恩啱嘅，但係人哋個人生係啱啱開始，仲有好長嘅路要走，我哋要話清楚俾人哋聽啊嘛。跟住點解盼望係咁重要呢？跟住我哋亦都會問啦，乜嘢導致保羅喺呢一刻講下因信稱義，就走咗去講忍耐生老練，老練生盼望呢？咁而盼望不致羞恥啊嘛，咁係點嘅呢？嗱，後邊嗰度就係因為所賜給我們嘅聖靈將神嘅愛澆灌在我們心裏。嗱，呢個就唔好怕咗呢啲嘅語言，呢度即係話呢，凡係見到聖靈呢，即係話嗰樣嘢唔係再係一個講字，藉住聖靈已經成真啦。咁所以唔係再係起初神說讓那裏有光，嚟到呢度只係概念啫。因為之前嗰度講咗神嘅靈在水面上運行啊嘛，係咪？咁即係話跟住落嚟你就會讀到咧，那裏就有了光。咁即係話 whatever 上帝講嘅意念成真咧，就係透過聖靈啦。咁即係話保羅喺呢度講緊咧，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啊。因為神嘅愛藉住聖靈咧，已經俾我哋知道咧，呢個係千真萬確嘅事。主耶穌已經死在十字架上，你可以話主耶穌受咁大嘅苦嚟為我，佢係唔愛我？你咁你都講得出，即係佢想講嘅係呢樣嘢啊，已經係已成事實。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啦，主嘅愛已經喺我哋眼前啦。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就要忍耐、老練同埋持守住呢個盼望咯。咁到底乜嘢導致保羅會咁樣講嘅咧？咁當然我哋一定要翻去亞伯拉罕啦。嗱，亞伯拉罕佢用緊嘅 model 咧，去到第15章咧，就係已經係講咧，因着亞伯拉罕嘅信咧，佢被稱為義人。咁就喺嗰度開始。但係15章係咪呢個角色嘅結束啊？係啦，終於哇搞掂咗啦！呢個人因信稱義啦，咁就已經佢嘅人生咧就已經去到最高峰啦。Far from it，
去到22章，佢獻以撒都未完啊！之後仲要幫個仔揾老婆啊，之後仲要面對佢太太嘅死亡啊等等。咁即係話咧，第15章第6節講咗佢因信稱義嘅時候咧，以下跟住佢繼續發生佢人生裏邊嘅事，就係佢要用呢一個信，呢一種鍥而不捨，一定要堅持上帝嘅話語嗰種嘅信嚟到去面對人生繼續落嚟遇到嘅考驗。包括啲乜嘢啊？包括而家有個夏甲事件，撒拉生極都生唔到，按當時嘅文化傳統，個婢女去幫主人生係理所當然，於是乎咪俾咗夏甲佢生咯。結果上主話要趕走佢嘅喎，點得呢？聽唔聽從上帝嘅吩咐呢？呢個係我人生裏邊第一粒仔喎，呢粒仔就可以破除我嗰個魔咒，就係我叫做受尊崇的父，一路都冇細佬哥，而家有呢粒啊嘛。跟住你見亞伯拉罕都好唔捨得嘅，願佢喺主你面前啊，你紀念佢啊。咁你記得佢都好愛以實瑪利噶，但係上主吩咐係要將佢哋趕走喎，但係亦都應承佢唔會虧待佢哋。咁你而家點啊？你係聽上帝嘅説話，擺低你自己嘅意念，定係你唔聽上帝嘅説話 keep 住呢個孩子？亞伯拉罕面對呢啲嘅選擇，佢需要運用佢喺第15章第6節聖經裏邊定咗佢，因着佢嘅信鍥而不捨，佢就被稱為義人。而家就係佢要運用呢種信心而繼續活下去啦。而去到最高峰嘅時候，我 skip 咗中間，你翻可以逐樣睇。以撒都要獻上。趕走咗呢個以實瑪利，以實瑪利趕走埋呢個以利以謝呢個僕人，可能承繼到我噶嘛？上主又話唔係佢，跟住點呢？而家得呢粒仔啦，終於我太太年老嘅時候真係生到啦。而家呢個又話要將佢宰咗攞嚟做燔祭，聽定係唔聽呢？亞伯拉罕結果點啊？所以肯定唔會係靜態咯。如果你係真係相信上帝嘅話，你就係開始用呢個信心嚟活你每一天，再唔係好似以前咁以自我為中心嚟面對人生嘅困難。你而家係以對上帝嘅鍥而不捨，無論遇到咩困難都好，我都要堅定行喺上帝嘅心意底下。即係話你信咗嗰刻，你嘅信係一生受用不盡，直到你見主面為止嘅，就唔係到時見主面你睇下我有張 cert 啊，我信咗啊，你一定要俾我入啊！呢個係完全錯嘅圖畫咯。咁所以係害人不淺嘅呢種嘅傳福音方法。咁所以你記住啦。咁係信心係要嚟用嘅，係堅定喺主裏邊。好啦，咁所以亞伯拉罕嗰個能夠堅持嗰個力喺邊度咧？咁其實就喺第17章已經出現㗎。我是全能的神。咁以前喺唔同場合同大家解過啦。El Shaddai 啦，你當在我面前作完全人，我就與你立約，使你的後裔極其繁多。而我哋上次亦都講過呢兩個約啦，有動物分開兩半嘅約啦，同埋有一個嘅割禮嘅約啦。動物分兩半咧，就係上主同亞伯蘭講緊咧，我同你係永遠唔會分開。如果分開咗，就好似動物咁切開兩半，佢會死嘅。而家呢一個我哋嘅結盟係永不分開。跟住個割禮嘅約就係還原唔到噶，割咗嗰啲嘅部分出嚟係黐唔翻落去嘅。即係話上主對俾你嘅應許咧係唔會收回嘅，係一定會成真嘅。嗱，呢啲就係佢找住嘅。上帝原來係咁樣帶領緊我，原來上帝就係咁信實嘅。所以當我遇到困難嘅時候，我都要堅持行出上主嘅吩咐。咁呢個就係推動緊佢，就係正係保羅所講咯，就係基督嘅愛就藉住聖靈去俾我哋知道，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我哋就找緊呢樣嘢，幾艱難都好，我一定要行喺上帝嘅吩咐底下。咁呢個就亞伯拉罕咯。好啦，佢點樣影響佢嘅下一代咧？以撒 ，OK 嗱，應當咧就係去學習佢嗰種嘅鍥而不捨啦。點樣相反上主所講嘅？你遇到啲乜嘢係啱啱相反上主嘅？你堅持喺上主嗰度啦。咁睇下佢點樣搞咯。嗱，嗰度喺26章呢度咧就係遇到饑荒喎。
咁饑荒咧佢就搬啦。咁佢阿爸有冇遇到饑荒啊？去咗邊啊？去咗埃及。跟住咧，耶和華向以撒顯現說：你不要下埃及去，要往我所指示你的地。咁即係話佢當時上去邊啊？上埃及喎，即係話佢抄緊佢阿爸，抄緊啲咩啊？饑荒阿爸就落埃及，咁而家我饑荒我就落埃及咯，係咪？即係佢抄嘅係行為，係個表面喎，係咪？跟住咯嗱。我要增加你的後裔，像天上嘅星那樣多，又要將這些地都賜給你的後裔，並且地上萬國必因你的後裔得福。嗱，呢個同亞伯拉罕上主俾亞伯拉罕個應許好相似啦，一樣啦。都因亞伯拉罕聽從我的話。嗱，留意點解上主喺呢度講咁樣講，遵守我嘅吩咐和我的命令、律例、法度。點解咁樣講？佢係提緊以撒啊嘛。你係要仿效你阿爸噶，但係唔係就咁佢落埃及，你又落埃及啊？就係遇到咩困難都好，你都要聽從我嘅吩咐，就算係幾咁冇可能，都要站穩喺我嘅教導底下。咁就係，所以佢提緊佢咯。而家咪俾機會佢咯，你唔好落埃及，佢聽嘅話，咪似佢阿爸咯，係咪 ？OK， 咁就咁咯。跟住佢阿爸咧就遇過呢個亞比米勒事件㗎。咁就係除咗喺埃及之外咧，喺亞比米勒嗰度咧都點樣噶？叫撒拉做妹子啊！好啦，而家咧佢就冇落埃及，咁就喺非利士人當中咧，咁又去亞比米勒嗰度，應該係第幾任之後嘅王啦。咁結果咧，佢又叫佢老婆做妹子喎。嗱，佢阿爸咧喺技術上咧就冇講大話噶，因為撒拉咧係阿爸同佢係阿爺。同父唔係，係咪啊？係阿爸同父異母所生嘅女嚟嘅。咁即係阿他拉同第二個女人生嘅女咧，就係撒拉。咁所以技術上咧就唔係講大話，但係佢咧佢講大話喎，即係話佢繼續抄緊佢阿爸嘅行為啫喎。係咪要咁樣做啊？即係頭先嗰個 kashrut 嘅 system， 即係嗰個。潔淨食物個條例，你要明嘅話，你要遵行嘅話，全部係行晒外表嗰啲行為嘅啫。你唔明裏邊嘅精義嘅。而家咧，以撒咧又係 copy 佢阿爸個外表啲行為嘅，佢唔明背後個精義嘅，所以我都冇列埋之後佢遇到掘井俾人搶井咧，佢阿爸掘咗啲井咧，跟住佢改名改翻佢阿爸啲名，跟住人哋掘到佢掘到去邊，人哋又搶去邊，最後去到有一口冇人搶嘅時候，佢先改呢個名咧。咁跟住最後又要話呢度係別是巴咧，咁全部都係抄佢阿爸啲行為外表嘅啫喎，咁所以以撒就係咁喎，咁所以你見到點解保羅會提嗰幾樣嘢咧？咁原來咧就係因為佢一路講到亞伯拉罕嘅時候咧，而家咧就落到嚟以撒呢度啦。咁嗱，你見到以撒呢度咧就係上主同佢講喎，並要為我僕人亞伯拉罕的緣故，使你的後裔繁多。咁即係話咧，你雖然冇好似阿爸嗰種嘅信心，有冇將呢個因信稱義呢樣嘢擺喺以撒嗰度？冇。不過唔緊要，因着亞伯拉罕，我對佢嘅應許咧，你繼續會喺呢個應許裏邊，就係上主講呢個。但係然而唔係因你嘅緣故，你可以承受呢一切，係因為亞伯拉罕嘅緣故，你可以承受呢一切。咁即係話咗俾我哋聽咧，以撒係活唔出好似亞伯拉罕嗰種嘅生命。佢只係抄咗 copy 咗表面嘅，然而個應許會繼續嘅，係 based on 亞伯拉罕嘅緣故，就唔係 based on 以撒嘅緣故。咁所以我哋要仿效亞伯拉罕嘅信咧，就唔係淨係抄表面。咁如果抄表面，我哋都難啦，係咪？即係上主叫你宰咗你個仔獻上，咁你會點咧？係咪？咁所以我哋亦都明白到咧，即係個宗教唔係淨係要改我哋嘅表面，咁然後我哋要明白內裏係點啦。好啦，咁所以呢啲我哋明咯。嗱，點解佢會講忍耐、老練同埋盼望咧？原因咧就係而家喺第15章咧，亞伯蘭已經被稱為因信稱義。佢呢個信咧，鍥而不捨咁咧，就要用咯，就用嚟去面對之後遇到嘅每一個困難。
呢啲每個困難咧就要嚟建立緊佢嘅，所以喺啲患難裏邊咧，要佢有忍耐，佢要繼續站立得穩。雖然已經有emunah啦，繼續企得穩，跟住企到一個地步老練啦，已經成為你嘅性格嘅一部分。即係面對任何困難，你都依然會站喺上帝嗰邊嘅。然後呢個你就堅持住個盼望，就係上主對你嘅應許。原來上主帶領住亞伯拉罕經歷咁多困難，個目的咧就唔係叫我哋去抄佢嘅表面，個目的咧就係要喺人生裏邊咧，就要達到忍耐、老練同埋盼望。OK 嘛？咁就而家明白咗呢個咯。點解盼望咁重要？呢個就係我哋背後個力量，繼續推我哋去前噶啦。所以對亞伯拉罕就係呢個應許，對我哋咧，保羅講咧就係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邊已經表明佢對我哋嘅愛，呢個係千真萬確噶。呢個動力咧就永遠都係推動我哋咧堅定喺上主裏邊啦。咁乜嘢令到保羅去講已經答晒落呢度，所以見到啦。OK 啊，下一段啦。好啦。5章6到11，我哋一齊讀啊！準備起。OK 嗱，咁呢段咧，我哋同樣問啲問題啦，咁就好似上次一樣咯。咁呢個和好咧，因為已經和好啊嘛，係咪與神和好？咁呢個係靜態定動態嘅咧？咁你呢個和好係你人生裏邊啦，又成就到一樣嘢搞掂，跟住就收埋唔使諗噶啦。到時見到主面嘅時候就攞出嚟，我已經同神和好啦。定係你繼續活餘生就係靠住呢樣嘢繼續落去嘅咧？咁嗱，咁大家見到前科都知道呢套應該點樣答啦，係咪？但係現代嘅基督教嘅神學好多時個處理方法就係看呢啲已經你得着了，已經搞掂咗。保羅都講得好清楚，我唔係睇自己已經得着了，因為向着標杆直跑。但係我睇過唔同嘅解經書都去處理嘅時候，而家我哋已經稱義啦，咁跟住點呢？跟住如果我已經同神和好啦，咁就已經係咁啦，咁全部都 treat 係一個好靜態嘅一樣嘢。好啦，跟住我哋會問，為何保羅突然間會話為義人死會少有呢？為人死或者有咁做呢？乜嘢導致佢咁諗呢？跟住我哋要睇下點解保羅突然間轉咗話題，轉向主耶穌基督嘅死呢？跟住我哋都問下點樣靠住基督嘅生得救呢？因為如果我冇搞錯嘅話呢，靠住基督嘅生得救，即係我哋 save by his life，應該係冇任何一個嘅信經裏邊提及噶。信經全部都係講靠着耶穌嘅死啊嘛。咁定係保羅呢度靠住佢嘅生喎？咁點解咧？乜嘢嚟嘅咧？嗱，講到呢度，我哋就冇辦法去唔講因為繼續亞伯拉罕個故事發展落去咧，就係獻以撒。但我哋未教保羅未教羅馬書呢個系列之前咧，我哋就係睇緊主耶穌嘅誕生死亡與復活嗰個系列啦。咁大家可以 refer 翻嗰度嘅錄音咧，咁就好詳細去講創世記22章呢度啦。咁基本上咧就係你好難相信呢一段呢係喺舊約聖經裏邊出現咯，即係基本上我打咗問號嗰啲呢，就喺嗰度你可以去轉落去嘅。如果你仲記得嘅話，亞伯拉罕個名係上主幫佢改嘅，萬國之父、多國之父，但係其實上主自己就係多國之父啊嘛。咁即係話佢用緊亞伯拉罕而家呢個經歷呢，係俾自己嘅一個倒影嚟嘅，即係佢唔需要亞伯拉罕真係去做，然而我哋真正嘅萬國之父，我哋嘅上帝就真係將佢嘅兒子，佢獨生嘅兒子，佢所愛的耶穌咧，就喺翻摩利亞地，就係指示嗰個山上喺下邊少少啫，喺嗰度獻為一個嘅祭物。咁所以呢件事就真正發生咗喺
我哋嘅天父嗰度啊。咁所以我就唔高呼晒每一個嘅呢啲嘅 connection 點樣全部指向耶穌啦。不過我就會提一提呢一段啦。呢一段咧就你記得嘅話咧，喺我哋出嘅一本書叫《研讀妥拉》都有提到嘅，義人同行，後邊又講義人同行。咁即係話咧，最終個果效係喺表面係一樣，大家都係做翻同樣嘅動作，但係中間有啲嘢改變啦。咁啊改變咗喺邊咧？咁我哋去解嘅時候咧，就將嗰個次序擺翻啱啦。呢個我兒咧喺第8節咧，應該擺喺後邊嘅，即係話以撒係聽到神必自己預備作燔祭啲羊羔，我兒。或者中間如果你譯得完備一啲咧，就是我兒。呢個係亞伯拉罕話緊俾以撒聽。柴有了，火有了，但係獻燔祭嘅羊羔在哪裏咧？咁原來就係話緊你就係啦。咁所以義人同行。咁即係話喺呢一刻咧，如果我哋咁睇咧，係以撒係接納咗自己係被獻為祭啦。但我哋冇問一個問題，就係以撒喺呢一刻接受咗自己為祭咧，佢係為誰而死？佢唔係為上帝。上帝冇吩咐佢你去死啦，有冇？冇。而家淨係純從佢阿爸嗰度講咧，就係阿爸要獻祭，但係個上主就話個祭物係佢。咁即係佢而家肯死，係因為邊個緣故肯死啊？佢爸爸咯。爸爸喺呢一刻已經係第22章，15章已經稱佢為義人，所以保羅咪話為義人死，或者有咁作的啊。咁所以係指緊以撒喎。跟住點解會人人死咧？人人嗰個字咧，其實係好人咁解嘅 good 啊，一個好人。嗱，如果擺低咗上主稱亞伯拉罕為義人咧，咁所以呢度咧就係以撒除咗為一個義人死之外咧，佢睇翻佢阿爸係咪一個好嘅阿爸？係個好嘅阿爸，而家就點啊？為佢死咯。咁所以保羅咪用呢兩樣嘢咯，為義人死同埋為一個好人死咯。呢個就係以撒做緊嘅事咯。或者有人咁作的，佢真係咁做喎。而家就對比住主耶穌，因為成段其實全部指向耶穌嘅喎。咁所以而家耶穌咧就啱啱相反啦。佢係耶穌當我們還作罪人嘅時候，佢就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在此顯明了。咁所以係咁樣去對比咯，你明白呢度嗬？咁所以後邊亦都提緊我哋噶。上次我哋講嘅時候都有講到，佢攞咗隻公羊代替，係沒有天使吩咐嘅，佢一廂情願嘅。而之前嘅對話裏邊係講緊得到一個羊羔噶嘛，咁所以上主預備嘅羊羔咧，係跟住呢度有一句嘢話以勒，就係呢個山上上主會親自預備，咁就係我哋知道咧，就去到主耶穌嘅時候啦。咁所以而家我哋解到咯，原來和好咧肯定就唔係靜態噶啦，就係呢個和好咧係你人生嘅開始，你繼續去行上呢條路咧，你要 keep 住同神嘅關係係和好，唔好做任何嘢去得罪上帝，即使係好困難，即使要付上生命為代價，你都要行上呢條討神喜悅嘅路。為義人死，為住少有，點解呢？因為佢諗緊嘅背後係去到以撒啊嘛。咁然後點解焦點去耶穌呢？因為第22章全部一個倒影係影緊主耶穌噶嘛。咁所以多到咧，即係難以去即係盡錄。跟住其實嗰度已經可以出一本書啦。你單單22章，你已經可以出到一本書咁啊，全部反映翻晒主耶穌。咁點解佢會話靠住耶穌嘅生得救咧？咁即係話耶穌嘅死咧，就俾我哋人生一個開始。跟住我哋點樣活咧？除咗有亞伯拉罕嘅信心作為我哋個榜樣之外咧，而家我哋有耶穌喎，佢喺地上點樣活？即係話佢面對死，佢都會揀乜嘢啊？係咯，客西馬尼園咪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咯，就係寧願死都要討神喜悅嘅，就算自己係幾咁痛苦都好，都要揀喺上帝嗰邊。咁所以而家我哋咪有耶穌係我哋嘅榜樣咯。OK 嘛，數翻嚟到第3段啦，有機會啊，好快講得晒。好啦，3節12到14，我哋一齊讀，準備起。
嗱，你見到喺呢度咧，就係好多嘅解經家咧掙扎得好緊要啦。嗱，這就如罪是從一人入了世界，死就係從罪來的，於是死就臨到眾人，因為眾人都犯了罪。呢度就係頭先我講咧，based on呢度咧就會係原罪噶咯，所以原罪論咧就係咁樣嚟啦。咁所以你冇得揀噶，你生下來已經有罪。咁有冇聖經支持咧？有噶。喺大衛嘅詩裏邊咧，我從母腹嘅裏邊咧就已經得罪了你啊！咁呢啲咪就係講緊原罪咯。咁呢啲係我哋因為有咁嘅概念咧，就走翻轉頭咧去揾翻呢啲嘅支持嘅啫。咁但係到底呢度講緊啲乜嘢嘅咧？咁嗱，混淆咗嘅地方喺邊咧？咁我哋一陣間會睇下嗱。沒有律法之先，罪已經喺世上啦。但沒有律法，罪也不算罪。罪也不算罪呢個翻譯咧就唔係太清楚，到底講緊乜嘢咧？呢個就話 But sin is not impure when there is no law。當律法未有之先咧，罪咧就唔係歸算落你嗰度嘅啫。impure 有啲似我入錢落你戶口咁咧。所以有個神學嘅觀念就叫 imputation of righteousness， 就係將主耶穌嘅義咧，好似錢咁入落我哋個戶口度。你個戶口義嘅戶口係吉嘅，但係因着耶穌喺十字架上成就嘅救恩咧，你嘅戶口而家係滿有耶穌嘅義，咁所以佢嘅義咧入咗嚟你嘅義裏邊。咁而家咧就話罪都係一樣喎，即係未有律法之先咧，罪咧就唔會咁樣入落你條命嗰度嘅，你唔會計係有罪。咁即係俾律法你咧，你就反而點啊？咁俾好定唔俾好啊？嗱，呢個就好難搞啦。咁所以呢啲咧就非常難解嘅嘢啦。跟住突然間點解講亞當去到摩西嘅咧，死就作王咁？到底講緊乜嘢咧？嗱，你可以參考任何嘅解經書，都見到考古家咧，解經家咧喺呢度係搞到好混亂噶。譬如呢個咧就講到話過去好多個 century， 好多個世紀裏邊咧，呢一個對話都係延續緊，就係點解保羅講下亞伯拉罕，跟住講主耶穌，然後突然之間而家會講亞當嘅咧？乜嘢喺佢背後導致佢會咁樣諗嘅咧？下面呢個咧就話亞當同基督嘅平衡咧，就話係are constituted as sinners or righteous, not by virtue of their own sin and righteousness。即係而家咁樣講到咧，就好似亞當嘅罪咧歸算咗落我哋嗰度，就唔係因為我哋自己犯罪。咁要咁講咧，就係連個義咧都係咁嘅喎。咁如果兩者都成立嘅話咧，即係話。我沒有做什麼，因為亞當犯咗罪，所以啲罪咧入咗落我個 account 度。跟住而家都係我沒有做什麼，但係基督喺十字架上嘅死咧，佢嘅義亦都入咗落 account，而佢嘅義咧就抵消咗亞當入俾我嘅罪。咁所以咧兩者我都唔需要做什麼噶啦，最後就點啊？得救，哈利路亞，係咪？咁啊，咁好難搞。佢話，咁啊，似乎係support 緊 Augustinian 嘅睇法，即係原罪論嘅睇法咯。咁亦都有種嘅普世救贖嘅講法，即係話其實個個人最終都得救嘅，即係你唔需要做乜嘢，即係話喺佈道會都唔需要開噶啦，唔需要有決志嘅，乜都唔使噶啦，最終所有人都得救嘅，咁咯。咁就開唔開心啊？Anyway， 但係就真係好慘啊！見到咁多嘅解經家、神學家掙扎得咁緊要，都因為佢哋看保羅唔係一個猶太人，唔係一個學緊摩西五經、教緊摩西五經嘅猶太人，咁所以搞到咁混亂啊！嗱，咁我哋先去試下問呢啲問題啊！到底我哋係咪真係被亞當所犯嘅罪咧，佢嗰個 verdict 啊，嗰個判詞係有罪啊嘛，係咪入咗落我哋嗰度嘅咧？咁定係咧有啲嘅神學家咧就話，我哋係 sin in Adam， 在基督在我哋明乜嘢為之在基督裏，而家就係在亞當裏，我們也犯了罪。呢個似乎係一個比較平衡嘅取態啦，即係話我哋都係有做出過一個 conscious 嘅選擇，係選擇咗犯罪嘅。但係呢種咧就係在亞當裏。但係唔好意思啊，即係呢個係抽象得太緊要，我係冇辦法消化得到啊。咁我亦都冇人教過我點樣去揀在基督裏同埋在亞當裏。
咁到底即係有冇得揀嘅咧？人生係咪點樣先至在亞當裏咧？我都唔能夠應用得到呢個教導。跟住第二咧就係乜嘢令到保羅去講關於亞當嘅咧？點解保羅會講罪如果沒有律法嘅話咧，就唔會咁樣歸算落嚟咧？到底係咩意思咧？嗱，點樣講亞當咧就好簡單，我哋走翻去聖母堂咪同大家講過咯。咁如果呢一個位置大嗰個拱形係冚住一個位，就係主耶穌被埋葬復活嘅地方咧，行過少少咧喺呢一個小嘅拱形底下咧，就係世界嘅核心啦，就係上帝喺呢度攞呢度嘅塵土做人啦。然後再行過啲咧就係各各他咯。樓上咧而家喺呢度樓上咧就各各他山，就係紀念主耶穌釘十字架。樓下咧就叫做亞當堂，喺嗰度咧就係埋葬咗亞當個頭骨。咁因為保羅係喺呢一個文化呢一個嘅傳統底下長大噶嘛，佢一講到基督嘅死咧，佢就無法避免嘅，即係一講到創世記22章亞伯拉罕獻以撒，係冇辦法避免地唔去諗耶穌嘅死嘅，因為嗰段根本就係直指緊耶穌嘅死。跟住佢一諗起耶穌嘅死咧，就係冇辦法唔諗亞當嘅。因為佢耶穌死嘅地方釘十字嘅地方就係各各他，各各他按住傳統就係亞當葬喺嗰度嘅。咁所以呢個對於一個猶太人嚟講係好理所當然，但係對於好多我哋西方嘅神學家嚟講咧，佢係完全唔明白背後點解保羅有咁嘅思維。咁所以呢個就我哋好容易解決咗佢啦，因為當時個傳統啦。好啦，咁先解下呢句咯。這就如罪從一人入了世界。嗱，呢度佢哋嘅掙扎咧就係好想避咗嗰個真實嘅死亡啊、肉身嘅死啊，佢就會解死係同上帝隔絕啊等等，原因都係即係好難解啊。呢段就唯有咁樣做啦咁。咁但係其實你擺翻自己喺保羅個位置，佢明嘅聖經就係點啫？你追亞當嗰個生活喺伊甸園嘅時候，曾幾何時真係冇死亡嘅喎？直到佢哋食咗個分辨善惡樹嘅果，先至開始有死亡。即係話亞當呢個角色咧，嗱呢度就列翻第3章嗰度咯，就係免得佢哋攞咗生命樹嘅果咧，就永遠活着啊嘛，係咪？攞個封嗰條路啦，同埋轉動嘅劍啊、火焰呢個道路、真理、生命就喺呢度出嚟啦。咁所以嗰個永生咧，其實就係喺嗰刻食分辨善惡樹嘅果之前，亞當有冇永生啊？係有噶。因為佢可以繼續喺生命樹上食到嗰啲果子，所以就繼續永遠活下去咯。咁所以亞當呢個人物咧，就喺聖經裏邊咧，即係佢同夏娃都係啦，就係跨越咗兩種嘅生活模式。最初中間就係吃分辨善惡樹嘅果啦，就係中間就有分水嶺啦。吃嗰個果之前咧，係永遠活着嘅喎，係以上帝為首位嘅喎。係以聽從上帝嘅吩咐嚟到去影響我哋嘅生活，係嗰個係唔食得就唔食得嘅咯。我會擺上帝行先嘅喎，所以上帝就係我內心裏邊嘅核心啦。你咁樣生活嘅時候咧，永遠活着。一旦改變咗啦，你以自我行先啦，死亡就進入人間啦。嗱。我哋個問題就係，當我哋解呢個，於是死就臨到眾人，因為眾人都犯了罪。我哋就將呢個犯了罪呢，我哋就變咗一個我哋個人去犯罪。但係其實犯了罪呢個，當我哋頭先睇翻希臘文呢，其實都係講緊 missing 啊，即係你歪咗。你活嗰個生活模式呢，係活歪咗啊！應當係以上帝為核心，你而家呢要以自我為核心。以後每個人生落嚟呢，都喺呢個以自我為核心嘅世界裏邊生活，咁就逼住你都要點啊？自我為核心咯。咁所以大家都會點啊？死咯。咁所以保羅就係講緊呢樣啫嘛，就唔係話將嗰個罪歸算落我哋嗰度，因為我哋看呢個罪呢，我哋解咗做一個個人嘅罪。其實呢個罪呢，就係成個嘅生活模式係以自我為中心嘅。OK 嘛？咁繼續咯。沒有律法之先，罪已經在世上啦。嗱，咁呢個你要諗翻亞當。咁當然嗰時係沒有律法啦。喺亞伯該隱嘅事件，你記得上主點同該隱講啊？罪喺你門口啊，門外敲門，佢要得着你啊，但係你要勝過他。
咁即係話咧，喺6日嘅創造裏邊咧，上帝並沒有創造一隻嘢叫罪，但係突然之間咧，去到第3章、第4章嘅時候咧，喺呢個故事裏邊就有一隻嘢叫罪咧，就喺你門口度敲門嘅。咁呢個係點樣嚟嘅咧？就係藉住你去吃嗰分辨善惡樹嘅果，你活一個以自我為中心嘅生活，罪就已經喺世上出現啦。咁所以你見到佢點解講呢啲背後背景喺呢度咯？但係沒有律法，罪也不算得什麼。但係因為未有律法咧，嗱，你記得頭先我哋講到，當律法賜俾人，人就點樣對律法啊？好似以撒點樣對佢阿爸所行過嘅路啊 ？copy 咗表面。當律法賜俾人嘅時候，人就點啊？攞咗表面咯，跟住建立一個宗教嘅制度咯。咁如果去到耶穌時期，猶太人呢，佢冇得揀嘅喎。如果成個宗教制度係走錯咗嘅，只係用嚟咧掛住個羊頭，個羊頭咧就係話我以上帝為核心噶，但係原來個骨子裏邊咧係以自我為核心噶。咁你咧，因為係上主嘅子民咧，生下來就喺呢個制度裏邊，咁即係話你一生落嚟喺呢個制度裏邊，即刻就錯啦，因為成個制度都係錯嘅。咁如果你唔跟呢個制度會點啊？俾人迫害咯，你阿爸阿媽唔認你咯，被趕出會堂咯。咁所以罪就係咁樣逼住嚟嘅，逼住你夾硬喺呢個制度裏邊咧，冇辦法可以親近到上帝嘅，大家都要咁行。因為行錯咗，咁即係話你經歷2樣嘢咯。先係好似喺亞當時期嗰種以自我為中心，即係普通一個人未信主嘅人咁嘅狀態。而家咧信咗主之後咧，就建立咗一個宗教制度。你喺個制度底下繼續活一個以自我為中心嘅人，不過滿口都係屬靈嘅説話。跟住，如果你係細佬哥，你生下來就係咁啦。跟住俾人行割禮，跟住全部要遵守所有嘅規條。咁罪咪就係咁入咗落你個 account 嗰度咯，你逼住係行一條錯嘅路。保羅就講緊呢啲嘢咯。咁所以冇律法就冇呢個宗教制度，冇呢個宗教制度就唔會逼住你大家一齊行錯。即係保羅而家呢句就講緊呢啲啦。好啦，跟住然而亞當到摩西，亞當到摩西就係未頒布律法嘅時候啦，死已經係作王啦，所以個人都死咯。咁就係講緊亞當經歷緊嘅以上帝為中心，永遠活着，而家變成死亡在佢哋當中掌權啦。連那些不與亞當一樣犯罪過的，也在他的權下。亞當乃是那以後來之人的預像。呢度以後來的人係講緊主耶穌。咁即係話保羅繼續用緊亞當同埋主耶穌做個對比，咁所以呢度鋪緊路啦。但係而家你明咯，即係話就算喺未有律法之先咧，死亡已經掌權噶啦。但係而家有咗律法之後咧，你喺罪裏邊咧更加泥足深陷，係假冒為善得好嚴重。咁所以係比起先前嘅境況係更加差嘅。咁更加差咁點算呢？即係你已經係一個自私嘅人，而家仲加埋宗教嘅色彩喺裏邊，咁就自以為就好愛上帝，但係就不斷係活出你啲自私嘅嘢出嚟。喺咁嘅情況底下，有咩盼望呢？15、16呢兩節啦，一齊讀，準備起。嗱，我諗而家唔需要太詳細講裏邊啲內容，因為俾咗大家足夠嘅背景，你開始明保羅想講乜嘢咯。佢話而家呢個恩賜咧，其實 charis 嗰個字嚟嘅，不斷咁用 charis 呢個字個字根基啦 charisma， 咁就可以解做喺恩典裏的禮物。跟住後邊咧恩典咧就 charis， 咁然之後咧就繼續係 charis， 然後去到derema 喺第16節就係個禮物本身，所以譯做恩賜咧，嗰個其實係禮物嚟噶。跟住去到尾咧，個恩賜咧又係去翻 charisma， 即係嗰個恩典嘅禮物。咁而家咧保羅就係想講緊咧呢個恩典嘅禮物咧就唔同罪，即係先前咧一個人嘅過犯咧眾人都死。
咁就係亞當嗰個層面啦。咁而家咧，何況神嘅恩典咧？而家神嘅恩典個厲害咧，就係當你已經經歷過亞當嗰種啦，以自我為中心生活啦，亦都泥足深陷喺一個宗教制度裏邊，成個制度都係帶你離開上帝啦。你已經喺裏邊被沾染埋、控制埋啦。即係話你 double jeopardy 雙重問題。而家保羅藉住呢兩節咧就話唔使擔心，主耶穌佢俾我哋嘅救恩呢份嘅恩典係大過晒罪帶俾我哋嘅效果。就算你係極度自我為中心、非常虛假喺個宗教制度裏邊，我哋主耶穌都有能力救你出嚟。有冇例子啊？ Exactly， 保羅自己咪就係咯。咁所以佢點解講得咁口響啊？因為佢自己就經歷咗一份咁大嘅恩典，就係主耶穌拯救佢、叫醒咗佢啊嘛。咁所以而家你明呢兩段咯。好啦，最後呢幾節啦，17到69，準備起。OK，sorry 啊，呢度唔係最後嘅，因為我係記咗因為呢3節咧，我唔打算解，因為太過明顯啊。喺我去講主耶穌同埋亞當，因為各他呢個地點係連埋一齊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解咗呢3節㗎啦。就係上邊嗰個咁喺保羅嘅書信裏邊譯做講明係一個末後的亞當，而底下嗰個就係亞當，咁就係下邊嗰個因一個人嘅犯罪咧，就眾人都死亡。上邊嗰個咧，末後亞當一人嘅義行咧，我們眾人得生命。咁所以呢度已經足夠嘅資料，我哋去明白啦。咁啊，跳到最尾咧，第20節咧，律法本是外添的，乜嘢嚟嘅咧？係咪叫過犯顯多？只是罪在哪裏顯多，恩典就顯多了。嗱，因為中文嘅翻譯比較累贅啦，其實英文咧就話 The law came in so that the transgression would increase。律法俾咗你，反而令到罪點啊？增加咗啊！嗱，而家嚟到第5章嘅尾2個節，我諗大家應該明啊。咁就係原本未有律法嘅時候咧，世上就冇一樣嘢叫宗教制度，冇個體制嘅。如果冇嘅話咧，罪帶嚟嘅效果已經係去到死亡噶啦。就係喺你裏邊咧，你活緊一個非常自我為中心嘅生活，已經足以死亡。但係而家咧，原來俾咗律法你咧，因為人喺呢種自私底下咧，結果咧就建立咗個宗教制度，就令到罪咧係大大增加，仲衰過以前。咁所以我開頭嘅時候講咗，其實就解咗呢一節嘅。咁開頭講點解搞咁多嗰個 kashrut 啊嗰啲咧，就係等你可以嘗得到咧，原來一個宗教制度就係咁樣嚟。前邊鋪咗咁多路咧，就係希望大家明第20節呢一節嘅啫。咁所以而家你明點解律法一嚟到，你嘅罪係更加大。就係因為人嘅問題，但係而家保羅經歷咗就係咧，佢泥足深陷咧，主嘅能力係足夠拯救佢，所以恩典就顯得多了。跟住就如罪作王叫人死，照樣恩典也藉着義作王。咁而家你明白就係眾人都喺罪嘅捆綁底下啦，大家都行錯咗路，終點都係死亡。但係而家咧，藉住主耶穌咧，我哋行翻一條正確嘅道路，終點咧就係永遠同神喺埋一齊，叫人因我們主耶穌基督得永生。咁所以你見到呢度咯。好啦，總結今日所學到噶啦，透過亞當，一個人咧就藉住亞當咧，所有人都生下落嚟喺一個自我為中心嘅世界裏邊，你係好難唔自我為中心地生活。但係自我為中心咧，帶嚟個果效咧就係死亡。咁所以咧，眾人都死。咁啊，除咗有幾個例外之外啦，咁所以 keep 住嗰啲係例外。正常嘅就係眾人都死。跟住咧，透過亞伯拉罕，無論係亞伯拉罕嘅後代同埋萬國，因為你記得世上萬國都要因你而得福，
咁即係上主呼召亞伯拉罕嘅時候，唔係單單為咗要有一班叫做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後代，佢亦都諗緊外邊所有嘅人㗎。即係話咧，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嘅後代咧，一路去到摩西嘅時候咧，就會開始領受律法，然後就會建立一個宗教制度喺裏邊咧。佢哋個情況係比先前更差，但係啲外邦人咧，佢係冇呢個俾上帝賜下律法喎，咁所以佢哋依然就係原本嗰個以自我為中心嘅啫。咁所以透過亞伯拉罕咧，就不論係佢嘅後代或者係外邦人咧，而家我哋有個榜樣啦。我哋知何為信心，上帝所悅納嘅信心係點，就係點樣困難、點樣矛盾都好，我都要跟隨上帝，聽佢嘅話。咁就藉住亞伯拉罕，藉住摩西，咁就係律法賜下落嚟啦。咁就好不幸地咧，亞伯拉罕嘅後代咧就將佢變成一個宗教嘅制度啦，喺裏邊繼續活佢哋嘅自我為中心嘅生活。不過就用一個宗教嚟遮蓋，就以為佢哋好愛上帝。咁所以咧每個亞伯拉罕嘅後代咧都係生下來喺呢個體制裏邊。咁跟住藉住主耶穌啦，所以就主耶穌咧就 reverse 晒之前嗰啲嘅全部嘅問題咯。佢自己喺地上活一個以神為中心嘅生命，而呢個生命咧就唔屬於當時地上嘅制度嘅。佢哋話凡認耶穌係彌賽亞就會被趕出會堂啊嘛。咁即係耶穌喺嗰時已經被趕咗出會堂咧，係咪？咁即係開頭嘅時候冇乜嘢，佢帶俾佢哋大家益處嘅時候，會堂都好歡迎佢。但係慢慢地將佢哋真實嘅情況顯示出嚟嘅時候，就將佢趕出會堂噶啦。咁但係咧，上帝與佢同在，呢個證據咧係由頭到尾都好清楚嘅。咁即係話咧，上主係藉住主耶穌喺地上嘅生命咧，就要顯露宗教制度嘅黑暗醜惡。佢嘅恩典咧係足以去拯救喺呢個制度裏邊同埋外邊嘅人。所以去到《使徒行傳》咧，就開始連外邦人都經歷到耶穌嘅拯救咯。咁所以如果救到喺個宗教制度裏邊嗰啲咧，係已經比出邊嗰啲更差嘅。連裏邊都救到咧，外邊都冇問題嘅，都可以救嘅。咁所以對於耶穌嘅門徒嚟講咧，而家咧我哋要應用亞伯拉罕對耶和華嗰種嘅信心，而家我哋應用喺耶穌身上，我哋鍥而不捨地，我哋要遵行我哋嘅主吩咐我哋嘅説話，係咁樣活出一個以神為中心嘅生命，我哋就最後去邊啊？永生，永遠同神喺埋一齊。OK 嘛？咁就講咗第5章咯。咁而家明白救恩係喺生命上面產生嘅咩果效？咁即係唔一定嗰個人話係基督徒咧，就一定係好嘅。如果佢話係基督徒咧，然而只係認識一個宗教制度咧，佢係比未信嘅更差嘅，因為佢係將個宗教嚟到遮蓋自己嘅自我為中心，就係金堂。你要見到呢樣嘢咧，你先解得通保羅所講嘅。OK 嘛？有冇問題？冇 very good。我哋一齊禱告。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獻上感恩，多謝你嘅話語，多謝你藉住使徒保羅去將佢當時經歷嘅嘢，當時教會面對嘅困難，當時猶太人自己親身經歷嘅，好清楚咁樣表面出嚟。求主幫助我哋有足夠嘅智慧去繼續理解、繼續明白，而且應用保羅所教導嘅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求主嘅恩典喺今日裏邊繼續喺我哋生命裏邊生效。我哋再唔係喺一個制度捆綁底下，再唔係困住喺一個自我為中心嘅一種嘅生活模式裏邊。我哋係有足夠嘅能力，我哋喺呢個世上能夠以你為我哋嘅中心。呢個恩典係足夠我哋去使用。我哋就算係宗教制度帶我哋離開你，主求主幫助我哋。我哋個盼望喺翻你自己身上。因為你嘅愛，你對我哋每一個人嘅愛喺十字架上已經傾流出嚟，所以主就求你幫助我哋，唔好俾我哋見到嘅宗教制度裏邊好多嘅灰心嘅嘢，好多嘅黑暗嘅嘢影響咗，攞走咗我哋呢份盼望。我哋堅持我哋對你嘅盼望，因為呢一個就係我哋喺世上能夠活出因信稱義嘅一個目標，就係呢份盼望繼續驅使我哋去遵行你嘅吩咐。主就求你咁樣去祝福我哋每一個，多謝你。禱告奉靠主耶穌嘅名祈求，阿門。Okay, Shabbat Shalom。